話說有一年想搬屋，咁搬屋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有個朋友個親戚啦，有一間屋，咁佢就有一班朋友住緊嘅。咁嗰班朋友入邊咧就有一對 couples， 一個男仔細路仔，一個女仔細路仔，同埋加埋一隻狗。咁當日咧我去睇屋嘅時候咧，嗰間屋咧就係好 welcome， 真係好歡樂，直情係開心嘅感覺嘅。咁我哋就睇咗第一次，咁然後咧如此咧，咁我跟住我話 OK 啦，可以啦 ，roughly 我可以接受呢間屋啦。咁但係雖然個 location 我唔係好中意，但係咁 OK 啦，算啦都，因為嗰個各樣嘅關係情況下，咁啊算啦。咁我哋話啊，但係咧我就一路都同我個親戚講，我話不如咁樣啦，你收翻間屋之後交咗吉，你俾我再睇一次，我先至再 confirm 你我係唔係愛啦。咁但係佢話好啦好啦，咁就一路拖就拖到後期咧，佢話喂你愛咩顏色油啊咁樣，我話咁我講咗咩顏色啊，大概俾咗佢啦。咁跟住然後佢油埋油，佢先至再即係重新翻新曬啦，間屋整靚曬，乾乾淨淨咁樣，然後佢先至俾條鎖匙我啦，得㗎啦，你可以搬入去啦。我話嚇唔係字先，我都去睇一次啦。咁嗰一日咧就夜晚黑嚟嘅，夜晚黑我去到嗰度咧，我泊低架車，我已經係覺得好唔舒服，周圍都已經係好唔聚財，喺個街度啫喎，未入屋啊，未入屋嘅時候已經好唔聚財，好唔聚財。咁好啦，咁我當時我有個男仔朋友同埋一個佢媽媽，咁其實都差唔多年紀，一個男仔係好細，其實細我哋係佢個朋友，我係同個媽媽嘅朋友，然後嗰個小朋友咧就已經廿零歲嗰啲嚟嘅，咁就因為同埋一齊咧，咁佢就壯膽啦。保護住我哋幾個女人咧，咁咪同我哋一齊去，咁啊都冇所謂啦。咁去到，咁跟住然後就入到屋咧，已經係有一個感覺係話唔啱你住啊，呢度唔歡迎你，不如你唔好喺度啦。咁樣 OK， 咁我都覺得係可能我自己心理作用啦。咁跟住我去到間屋度行啦，擺低咗即係一啲清潔用品擺低咗低。咁跟住然後我就喺度行，咁個間屋嘅間隔咧就唔係好奇怪嘅，其實入到去咧就有一個客廳，跟住左邊係一個飯廳，左邊飯廳之後側邊有一個廚房，跟住過咗個廚房同埋個廳咧，就跟住就輪到第一間房喺右邊，第二間房喺左邊，跟住然後再左一啲少少咧，就係個廁所門嚟嘅。咁當時我嗰個女人朋友咧就話：喂，呢個門咧個房門就對住個廁所門咧就唔好啊，又唔知點啊！嗱，你睇下出邊有個鎗刀喺度啊，你睇下個迴旋柱，喂唔掂啊咩？原因咧就係因為嗰個女性朋友咧，佢係比較中意研究啲風水啊嗰啲咁嘅古怪嘢嘅，咁我哋聽下，其實一路聽咧，我都覺得間屋唔係幾 welcome 我啦，成日都覺得好唔舒服啊，好唔想喺度，係嗰個感覺，佢又唔係有人搞你，總之就係你唔想你唔想喺度，你成日都唔想喺度，好似同間屋唔 friend 咁，直情唔做到朋友噶，你唔使諗，你唔好喺度，你直情唔好入嚟啦。咁啊，最後我都係決定啊，跟佢講咗咁多嘢，又呢樣又嗰樣又嗰樣又嗰樣 ，OK 啦，咁我好啦，咁我就話俾我親戚聽，對唔住啦，我真係唔愛啦，咁啊算啦，咁呢件事就完咗啦。咁好啦，咁我咁啱與此同時咧，我呢兩母子嘅朋友咧，佢哋亦都係揾緊屋嘅。咁佢又揾屋之後咧，好開心話俾我聽，喂，阿 wing 我揾到間屋啊，好正啊 ，moving ready 啊，我咁啊係啊，咁啊係啊，淨係有啲油肉係啊，咁我好白啊，話好啦，咁我又去睇下啦，咁我去到間屋，咦？間隔咁熟嘅，同我之前睇嗰間屋一模一樣嘅喎，咁你又話唔得嘅？點解你而家又得嘅？仲好開心喎、啊！你係唔係有啲問題咧？跟住我再睇下個廚房嗰啲廚櫃，哇！薄到黑白片年代嗰啲咁樣喎，棟起啲碟咁樣嘅，點樣 moving ready 啊？大佬你點樣 ready 法咧？嗰個爐頭係20年嘅爐頭。嗰啲簡直係 vintage 嘅爐頭咧 ，classical 啊，喂，賣翻出去值錢啊，買去蘇富比都得啊。咁跟住，然後我開始就睇咯，喂，個廁所門口咪又係對住嗰個門口，出邊又有一個迴旋處喎，喂，全部啲嘢一模一樣，咦，你咩都睇唔到啊？啊，咁我又真係唔出聲啦，咁我又好白喎，咁啊一路行間屋又好多零零星星咁啊，企喺度嘅黐喺牆嗰啲直身鏡。咁我有一個，其中有一間房係大啲嗰個主人房，咁我就見到度門後面有個直身鏡喺度，跟住我就話啊，跟住就用劍指一指，我又好衰，唔知點解要用劍指一指咧，我真係唔知喎。咁就一指，我話呢啲鏡就唔係幾好啦。咁之後我就離開咗間房，指一指個鏡，跟住我就離開咗間房。其實我知道指一指咧係會影響到佢哋嘅。即係唔知邊啲佢哋啦，咁跟住然後我哋就出翻個廳嗰度，
剛才我講過，我之前我間屋嗰個間隔係上入屋嘅左邊係喺飯廳啦，佢亦都係一模一樣，左邊係飯廳，隔離係廚房。咁我哋就喺個飯廳嗰度傾偈咯，就話啊呢度咧，我諗你應該要裝修嘅，我唔覺得係 move in ready 咯，但我好白話啦。咁跟住然後佢話啊都可能係嘅，但係唔係字，我開始頭暈暈啦。天旋地轉，突然間天旋地轉，當時是下午一點零鐘，我是吃了飯先去的，咁冇理由是血糖低啦，亦都冇理由是血壓高啦，即係冇可能，因為兩秒鐘之前是乜事都冇嘅，兩秒鐘之後咧就頭暈暈啦，跟住我直情係感覺到咧，因為嗰度咧係啱啱喺個樓梯側邊嘅，我直情感覺到我下一步咧會落落樓梯噶啦，跟住我即刻就捉住我隔離嗰個，跟住我話唔係字，好暈。咁隔離嗰個就好醒，不如我哋行翻出個街度咯。好啊，但係一行出個街度，一離開嗰度，一照到陽光就乜事都冇啦。咁我又唔知係咪我自己多水啦，又多手啦，又八婆啦。咁可能佢哋就係話：你咁多事又唔係你住，關你咩事啊？搞下你先，係啦。咁我就唔知係咪俾嘢搞啦，就係咁啦。阿 wing。好，咁首先咧就真系要多谢阿 wing 嘅故事提供啦，非常之详尽，令到我哋直情咧系可以好似置身其中睇到晒成件事咁样啊。咁咧，今次阿 wing 留故事俾我哋咧，系咪好清晰咧？佢平时打电话嚟咧，系永远系潜咗水咁噶嘛，同埋永远系喺最紧张嘅时候咧，就会夹咁样断咗线噶嘛。咁其实咧系因为阿 wing 翻咗嚟香港啊，咁佢而家已经走咗噶啦，佢系临走之前嗰一日咧，咁我終於就抽到少少時間同佢出嚟飲咗杯咖啡，咁傾下偈，咁然後佢亦都好好啦，就錄咗好幾個故事俾我嘅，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啦。咁其實好多都係大部分都係佢 related to 佢或者係佢身邊啲朋友，或者身邊啲朋友啦，親戚啊之如此類咁樣嘅。咁係啦，咁所以嗱今次非常之清晰。咁 and then 但係呢個故事咧，其實都有一啲嘢咧，我係希望可以問啊 ，Mr. Zhang 啦，咁同我哋去解釋一下或者解構一下，究竟當中發生啲咩事啊？點解會咁啊？咁啊，咁啊，事關因為咧一啲因睇樓而發生過嘅奇怪事咧，咁其實我唔多，但係我有一件事都係非常之深刻嘅。係。咁轉頭同大家 share 啊。咁啊講咗今日先，咁今日咧其實就係呢一季嘅最後一集嚟㗎啦。13集了已經，咁下個星期就踏入新一季的第一集，咁我唔知道喺過去幾個星期裏面啦，不斷呼籲各位朋友希望可以盡快買節目，咁我唔知道有幾多朋友買咗啦，咁其實而家都仲未知道啦，當然未知道開唔開得成啊之如此類，咁但係如果我哋係有足夠嘅朋友去購買節目嘅話咧，我啦同埋 Mr. Zhang 啦同埋Big師傅啦，咁其實大家都已經係agree 咗節目係會照做嘅，係會繼續嘅，只要你哋夠數就得噶啦。咁所以都係嗰句啦。咁啊，新一季就嚟開始，咁我哋啲同事咧其實相對都好忙噶啦，處理緊大家嘅所有購買嘅程序啊，各樣嘢啦。點票啊？係啦，咁所以希望大家都可以快少少去行呢一步，就唔好等到好問水，甚至等到節目開咗之後先至買，咁啊，否則可能就係因為你嗰一票咧，我哋唔夠數就開唔成。係啦，咁啊，係啦，希望大家就可以幫手啦，跟住又聖誕節嚟緊，又買嚟送下俾朋友啊，之如此類啦。咁其實講到底都係100蚊一季嘅啫，100蚊一季已經係有13集噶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就係好唔值錢嘅。睇場戲都唔夠啦，黐線嘅 3D 你買唔到一張飛。咁所以係咯，咁大家咪當多多益善，少少無區啦，係咪先？咁啊，係啦，咁今晚大家聽到把聲啦，就阿 Mr. Zhang 一路喺我隔離啦。Hello， 大家好。係咁啊 ，Mr. Zhang， 風水啊，各樣嘢都係你其中一個強項啦。
咁頭先就講緊阿 wing 嗰間屋，係 OK。咁我就我未呼籲大家打電話入嚟喎，係18729333喎，18729666啊，同埋18729777。咁如果大家係用白 app 嘅話咧，就應該係第四台嘅。咁當然啦，我呢一刻我未開 Facebook Live 嘅，咁所以但係其實講咧都係等大家聽開節目嘅朋友係知道，其實我哋每一次錄音嘅時候都係會接電話嘅，咁所以一啲熟悉我哋運作嘅朋友咧就會知道香港時間啊，每逢星期一嘅夜晚大約係7:00-7:00啊嗰啲時間，我哋就會開始錄音。咁跟住喺個時段裡面，大家就可以打頭先講過嘅三個唔同嘅電話號碼，以及咧用白 app 都可以聯絡我哋，可以交貨啦，亦都可以向阿 Mr. Zhang 啦，或者係其他時段可能係碧師傅啦，咁啊可以問佢哋問題嘅。好，咁啊講開呢個風水嘅問題啦，咁當然啦，頭先阿 wing 講嗰間屋，即係嗰啲坐向啊各樣嘢，我哋就冇可能知噶啦。係。咁而佢。即係我哋傾偈期間啦，咁佢有講過話喺即係譬如美國大致上一啲屋嘅間隔啊、design 啊各樣嘢，其實都大同小異嘅。即係講開，譬如同一個尺寸，佢哋本身來來去去都係嗰幾個咁樣嘅島㗎啦，係啦。咁而聽佢所講咧，就起碼我 get 到嘅就係廁所對住個房門啦，好似係咁跟住。跟住唔知邊度對出去就係有個迴旋處，我諗佢迴旋處嘅意思應該係玄關啊嘛，係係，而未唔係應該唔係一個迴旋處。咁anyway 啦，咁但係嗱，首先我哋講最簡單嘅嘢先，因為我喺香港咧，成日都聽到啲人講話廁所對住房門就唔好嘅，咁其實首先係唔係唔好呢？的確是不好的，如果你說一間屋的廁所向著房門這件事的確是不太好的。不好的地方在哪裡？其實廁所始終是我們叫排泄的地方，縱使你處理得多乾淨，都是會有一些排泄的氣體或者是有一些細菌在這裡。如果你說直對的房間，你知道不要說外國先啦，外國的屋其實我都覺得近這10多年是越來越細間了的。雖然未細到好似香港我哋啲臘米樓咁啦嚇，咁但係都係普遍比以前嘅屋細咗。以前嗰啲我哋真係去外國見到嗰啲，真係對於我哋嚟講間間都叫大屋。哦，係係係。咁但係依家係普遍細咗。咁但係香港嚟講咧就更加細啦。咁一般嚟講都係講緊可能上下800尺，即係普通人家嚇800尺上下限咁樣。咁所以如果你話，廁所對住房間咧，其實個距離好，其實一條走廊位，即係啱啱夠一個人過，咁所以嗰、那個衞生程度咧係一定唔係咁好嘅，即係嗱傳播細菌嘅衞生程度。即係我哋以科學醫學角度睇先啦，嚇唔好講風水住先啦。首先以醫學科學角度睇，咁第一你係比較潮濕嘅地方，第二係你係排泄或者係一啲洗一啲污糟嘢嘅地方嚇，因為好多時候洗衣機都噏埋入去噶嘛，係啊，甚至乎依家我見係好多時係冇地方掛衫啊，成廁所都掛曬衫嘅。咁嗰度通常廁所位亦都係唔會係即係個陽光曬唔入嘅地方，因為隔離就可能係對面間屋嘅廁所，得一條好細嘅天井。咁所以其實嗰度個細菌嘅積聚係會比較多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向正個房間咧，咁呢個其實係我哋成日講係喺風水學咧嚟講咧係唔係咁好嘅。咁其二亦都一個我哋講咧係漏財嘅，因為廁所成日沖廁所啊，噓噓一聲去水啊，嚇。咁所以咧的確係唔係咁好嘅一個現象咯，盡量去避啦。咦？咁如果人哋啲主人房有埋套廁咁嗰啲喺入邊，咁咪瀨曬嘢？絕對瀨嘢。但係嗰啲又特別貴嘅喎。咁嗱，咁樣又係咁樣講啦。即係我細個嗰陣時咧，咁我去好多同學嘅屋企啦。咁就除咗我住曬子區咧，我好多同學咧，因為我喺港島區住啊。係。咁佢哋住半山嗰啲、渣甸山嗰啲咧，嗰啲套房咧就。那個房都差不多人哋間屋咁大嘅，咁你個套房就冇乜所謂嘅，即係個套廁就冇乜所謂嘅，因為真係好大，距離張牀係好遠嘅，咁但係依家咧就係
好似頭先我咁講，八百尺嘅屋咧都有套廁嘅。嗯。咁而通常個廁所咧就真係你張牀，好多時我睇風水，你張牀係你點樣扭都好咧，嗰個廁所一定係沖到張牀嘅。嗯哼，咁甚至乎即係我近期睇嘅所謂豪宅一千尺嘅三房兩廳嗰啲咁啦，入邊有一個主人套廁咧，你張牀又係點樣扭？除非你瞓單人牀啦，夾硬係黐埋一邊牆嚟瞓啦。如果唔係，都係點樣都沖到嘅。咁呢個除咗係頭先我講嘅一啲唔好嘅氣流或者係一啲磁場會影響到房間入邊個人啦，甚至乎頭先我講係直沖張牀咧，我亦都有見過，甚至乎係個屋主啊，即係個主人房嘅屋主啊，對腳係有事嘅。嗯哼，係。趌下趌下嘅，系咁呢個當然啦。我認識佢嗰陣時，佢已經係趌下趌下，而後期我去到間屋睇，哦，原來係咁嘅情況。嗯，嚇咁呢個係會影響到個主人嗰個健康之餘，佢咁啱佢係嗰張牀同個廁所個門咧，其實啱啱其實唔好話啱啱啊，根本唔夠一個人過咁近啊。即係話，如果我喺張牀落嚟咧，我係要側側地身先至入到個廁所門口咁近嘅， okay. 直情係衝到正正。咁、okay. 所以係影響到佢咁啱，影響到佢個牀尾就係佢只腳。而同腳有咩關係？就係因為個門係對住個牀尾。係。O K O K。係啦。明白。咁所以係唔係咁好咧？如果你話咁真係再近啲，就係好容易會頭先我講嗰個現象咯。咁甚至乎你話以前咧，亦都講就係話，喂，女人啊，大肚婆啊，千祈唔好搞張牀啊，即係唔好話喐張牀啊，蹬張牀或者搬牀啊。係啊，唔好喐嘢，唔好揼嘢。係啦，咁我亦都見過好多嘅，就係個大肚婆有事，就真係喐咗張牀，或者係喐咗個灶而出事。咁呢個係如果你話頭先咁講話沖牀咧，就算你唔喐張牀都好啦，大肚婆真係要小心。唔使你搬，如果係沖到正正而又好近嘅話咧，就真係要我提議過係，喂，不如你大肚期間唔好瞓呢個套房啦。瞓細房啦。因為有時喂。即係性命攸關啦，唔好搏啦，咁樣咯。咁如果對嗰個係廚房而唔係廁所咧？對住個廚房嘅話咧，就火口咁啊，通常就會容易煞氣啲啫，就唔會有漏財啊，或者係頭先講嘅話容易病啊呢啲咁嘅情況。OK， 反而就個人比較火氣猛啦，變係啦，容易會有鬧交啊，即係嗱，當然亦都係要睇你個廚房有幾大啦。因為但係依家啲廚房通常係講緊個廚房係連個門都閂唔到嘅，通常個門係長開㗎啦。咁如果又咁啱對正，廚房門其實通常都係長開㗎啦，係嘛？甚至而家好多係冇門添啦。你講嗰啲長開咧，就係我哋細個就係因為個廚房其實都唔係細嘅，即係正常 size 啦，唔係話頭先我講嗰啲豪宅可以十幾人食飯嗰啲咁樣嘅廚房啦。而正常 size 我哋細個嘅時候嗰啲廚房咧，都係話因為係方便，所以唔會去閂嗰度門嘅啫。但係依家你見啲新屋嗰啲廚房咧，就真係喂冇辦法啦，係根本閂唔到門。所以唔做門。所以掹咗只門去我條罅去攝多個雪櫃添，係啦嚇。咁而好多時係咁啱咧，就係、是。一入去向正門口嗰一下咧，就係個爐頭添，因為依家嗰啲 design 嗰啲細廚房就係咁嘅款噶啦，即係話你一企都喺廚房望住個廚房咧，即係廚房門對住爐頭又係一個問題啦。係啦，咁嗰個頭先我講嗰個火氣就會更加大。OK， 咁即係佢仲幫你撻旺佢啲。係啦，咁除咗簡單啲喺宏觀上邊，我哋見到容易會鬧交啦，咁甚至乎咧係會個肺啊呼吸系統啊會容易有問題添。OK， 明白明白。咁啊，另一樣啦，我覺得幾有趣嘅，我好想了解多啲嘅就係、首先佢話間屋好多地方都有好多塊鏡，係 OK。咁即係聽佢咁講，其實似乎多鏡唔係好事啦。咁多鏡嘅問題係咩先？多鏡咧，其實的確又唔係好事，因為如果你喺風水角度，即係風水學多鏡會令到大家覺得環境寬敞啲。唔係，如果喺設計上面去睇咧，咁的確係好多
即係好多年前，講緊你可能二十年前咧，好多嘅設計師，咁亦都可能係因為啲風水師教咗佢哋，喂喺客廳某一埲牆嗰度咧裝塊鏡，就係頭先你講啊。第一個視覺上面感覺寬敞啲，第二咧其實就係我哋講嘅，我將出邊嘅好嘅嘢收咗入嚟間屋入邊。嗯，即係將佢可能佢個財局或者有財氣或者有文昌或者諸如此類嘅嘢，我將佢納咗入間屋入邊，嚇聚咗入間屋入邊，搶咗佢過嚟，嚇呢個我哋叫搶旺間屋，嚇咁呢個係其實當年係有一啲風水師教過，咁只不過係話後期咧嗰只嗰塊鏡就越做越大，甚至成埲牆咁大，係啊係啊，咁變咗我視覺上咧就係我一視覺上邊嗰邊仲有個廳喎，係啊嚇，佢行埋就冚牆喎，咁同你頭先即係阿 wing。阿 wing 講嗰啲話，好多塊鏡又唔同，因為好多塊鏡咧，可能你會造成一個視覺上面嗰個有個錯覺咧，就係個環境好迷，係啦，好迷同埋好唔實在啊啲嘢，嚇咁甚至乎如果你話喺陰嗰個角度嚟睇，我哋不嬲都講緊鏡有機會可能坐咗喺啲唔好嘅位咧，可能會開咗道陰門，又或者係間屋係比較陰，可能啲陰咧就會喺啲鏡度。出入，變咗一個通道，咁我唔知道佢講好多鏡嘅意思係佢沿途嗰度行好多鏡啊，又話可能成個房都圍住半邊鏡啊，定係點樣？咁但係其實鏡多的確係唔係咁好，如果尤其是係嗰區或者嗰間屋咧係比較陰嘅話，咁但係香港第一會比較少啦，通常都係。大佬，我間屋都唔係大咯，仲邊有鏡啊？都俾啲櫃衣櫃遮曬啦，係咪？有位可能我裝部60寸大電視，依家啲人會係興咁樣啦，嚇。咁但係外國嘅屋咧，即係我成日都講話喺外國屋咧係會比較陰一啲嘅，因為係第一比較郊外，嚇咁人氣會比較冇咁旺。咁其二就係、是、因為外國啲屋好多都係。好多年，可能講緊幾十年或者一百年，唔係話香港冇，香港好多地方嗰啲唐樓都講緊有一百幾十年，嚇咁。但係你知道依家香港人丁幾旺㗎啦，係嘛？你就算有一百幾十年都好啦，你陰都踩到你旺，嚇、甚至乎講緊嗰啲舊樓，可能有1000尺嘅，間埋劏房入邊都間咗10幾個房，都講句難聽，呢啲鬼都驚得你啊！你咁旺，你人氣咁旺，我點樣喺度啫？你日日喺度逼。係嘛？咁所以外國屋咧，有啲地方係的確會比較容易會聚陰嘅。OK。嚇，咁我會覺得即係呢一樣嘢真係要特別注意。OK。嚇。嗱，嚇你繼續。嚇你嗱你嗱咩？嗱我嗱咧就係嗱跟住之後佢嗰個舉動啦。OK。咁佢提及到一個劍指。OK。嗱咁首先劍指呢樣嘢，通常首先咧我由細睇到大噶啦。係。就。古裝片，蜀山，鄭少秋，我睇，咁我又未係嗰個 level， 陸墨秋，我未係嗰個 level， 我都係後期睇翻重播又重播嗰陣睇咁但係我都係古裝片陪我大嘅，係啦，咁所以我首先最先接觸嘅就係呢樣嘢啦，咁跟住其後長大咗之後會接觸到劍字呢一個字咧，通常都係同一啲道家法門各樣有關啦，係，咁而其實。劍指是什麼東西呢？劍指很明顯是攻擊性武器你不要用手指指住我我說過不被人再指我的頭啊其實我又即剛才我一直聽其實我都有突然間有幾個想法是一個想法就 是可能有很多人聽我們的節目聽得多了而代入了就是說喂我已經認識很多了而那個即係可能聽得多咁，又而即係嗰個本能反應就係、是，喂一有事我就懟你啦！我有個或者啲人去到酒店有唔妥嘅時候，第一件事講粗口，就講粗口就係一個法嚟啦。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咧，嗱，我哋做節目咧，希望你哋明示你，或者係知道有啲嘢咧唔好做，唔好搞，或者係有啲乜嘢。真係有啲乜嘢特別嘅事、唔好嘅事發生咗，遇到咧有一啲簡單嘅方法，你可以識得走避，就唔係話
希望你哋去模仿，因為咧、其實即係電視機成日都有一句打住喺度啊，因為呢個節目咧係經過長期時間嘅訓練啦。屋企嘅小朋友冇學習，小朋友冇學。咁其實我亦都覺得係就係即係聽還聽，就唔好立亂學，因為就算我哋自己識少少啦，我哋都唔會話喐下就禮嘅我只會即係譬如我睇風水又好點樣都好啦，我通常會嗱呢個咁樣，即係老師咁嗱，你哋睇下咁樣係唔好嘅，我就唔會話一嚟就嗱你嗱咁，即係呢個係好挑人，好似頭先咁講係嘛？我話過唔再俾人攞嚟篤住我頭嘅，咁其實嗰啲嘢都一樣會嘅，咁所以其實係即係可能真係嗰間屋咧本身唔係咁陰嘅。sorry， 可能間屋本身有唔係咁好嘅，係有啲陰嘅，而你又作出一個咁嘅舉動咧，嗱，我本來唔係想搞你，不過你一攞起支嘢架撐嚟，咁我本能反應就係搞你噶啦，係嘛？我點知道你有冇發有冇料啫 ？OK， 嗱，因為咧以我嘅理解啦，OK， 咁當然啦，劍指係人都識做 ，OK， 咁但係我就係唔明白譬如一個冇修法的人 ，OK， 咁佢用劍指，而佢用完一個劍指之後，竟然有一個咁唔舒服的反應 ，OK， 咁我想不明白的就是點解會有呢樣嘢？因為本身佢唔係一個學法的人，咁變咗佢首先佢唔會係用緊一個法去攻擊一些可能存在的陰魂啦 ，OK， 咁但係乜嘢令到佢會突然間咁唔舒服咧？咁咯，所以頭先我就話我突然間有幾個想法。第一，佢就係其實佢根本就係可能其實喺嗰一下咧，喺內心已經係極度驚恐，然後先至會可能聽得多節目或者睇得多電視，而做出一個舉動就係、是、我嚟啦，咁其實嗰一下佢一打出去嗰下，佢冇法嘅，係啊，不過係而係佢根本已經驚到震啦。嗰下一做完之後，佢已經其實成個人虛脫。又或者可能佢純粹係諗住自保，係係咁，所以其實佢唔係出咗法，唔係乜嘢，只不過係嗰一下其實佢我已經好驚啦。嗱，你咪嚟啊！唔識嗌即係其實就好似有啲人喂撞鬼或者係自己嚇自己咁喺公園，喂嗰下我嗌完之後，我已經虛脫就再跪咗喺度啦。咁其實就根本第一可能根本冇嘢，係自己嚇自己，而自己個心理壓力嗰個承受嗰個已經去到極點啦。嗰下我以為做咗啦，我又以為乜，咁佢突然間嗰下咪虛脫咯，咪見暈咯。其實可能佢唔打個劍指都準備暈噶啦，因為其實已經好攰。係啊，已經驚到即係一路。其實佢頭先佢一路講話啊，佢由門口度行到間屋，其實佢嗰個驚嚇指數可能就係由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行到去嗰度，已經係去到80爆標啦。咁講，佢同我講呢個故事嘅時候咧，其實佢又即係佢由入屋嗰下，佢未係嗰下一路慢慢驚咗嘅。只不過我覺得可能咧，佢去到人哋想 confirm 嗰間屋，咁而佢睇翻呢啲所有所謂屋企裏面唔好嘅嘢啦，其實都係當日佢個朋友同佢講唔好嘅嘢。最慘就係，所以令到佢嗰個心理壓力再大咗。最慘係旁邊有一個話識少少學過風水嘅，不斷喺度灌輸一啲嘢落去，加啲嘢落去，不斷加到嗰下，佢覺得唔得啦，我頂唔順啦，嚟啦咁。唔係，而佢當日佢就係因為人哋咁樣同佢講風水嘅嘢，最後佢放棄咗。係。咁點知而家佢個 friend 又走去要翻一模一樣間隔嘅一間屋，咁所以可能係嗰個心理壓力，喂呢啲屋真係好唔得噶喎。而當日你可以同我講，點解你而家會要？難道你真的看不出間屋有問題？在他來說，可能他已經想了很多事，這個人可能已經被這間屋蒙蔽了，很想他要這間屋，所以就蒙蔽了他的理智。所以可能你所說的，即他那種害怕或者壓力，可能就是由這裡來，所以為什麼會這麼大影響呢？他想不通，突然塞了一下，而其實他以為沒有事，但其實裡面已經是即係亂曬龍啦，個腦筋啊，或者係嗰個壓力啊，各方面佢已經哇冇辦法揾到一個解釋嘅點俾自己嚇，咁而可能加上見到咁多鏡，突然間嚇一嚇佢就喂嗱呢下咪唔好咯，咁可能佢一講完佢自己望一望塊鏡，佢知喂嗱嘢啦。
即係賴嘢嘅意思係唔係真係有嘢，而係佢知道我自己好似做咗啲唔好禮貌嘅嘢，係啦，嚇咁呢個係我其一個想法，嚇、嗯、呢、這個我覺得喺即係真實情況下呢、這個想法似多啲。O K 嚇，咁其二嘅咧就係點解頭先我話喂呢一樣嘢真係唔好學唔好立亂嚟，係即係等於你喺街見到一個黑社會咁，你唔好舉起嗰、那個。動作就嗱嗱啦，咁你打緊你噶，我理得你邊位啫？你無啦啦係嘛？我又冇搞你，我企喺你面前啫嘛。不過你驚，你就做個手勢俾我，咁、嗯、我做咩唔打你啫？唔、嗯、打唔教訓下你，真係當我唔係嘛？唔係出嚟混噶啦咁。咁、嗯、其即係同你就係話，喂，可能真係間屋係有問題嘅、嗯。而你突然間又做出一個舉動，即係等於你攞個劍子打出嚟就。等於我掹刀啫嘛、嗯嗯，但係嗰個靈體我唔理你有冇法，差佬就掹槍噶啦嘛，係咯，即係等於你掹槍掹刀，喂，我唔理你有冇法，我就教訓你噶啦，係、嗯、咪我唔會俾你做任何嘢，我就喂你入到嚟我嘅地方，嗯，我地頭，又唔禮貌，又由門口就講到入嚟入邊，即係總之就冇句好嘢。咁咧埋到嚟咧，你仲立架撐，咁、嗯、我實搞你噶。咁、嗯、喂，咁可能就係你一打個劍子出去嗰下，佢就搞一搞你，嚇、嗯、嚇你咯。咁、okay. 你嗰下可能真係受唔到嘅，你咪暈咯。嗯。嚇。O K。咁所以呢兩個想法我都覺得係有可能嘅。咁但係。真實情況是點咧？呢兩個都是我估計啦，嚇、嗯、咁、啊、當然我亦唔會覺得嗰間屋係好猛啦。如果好猛、嗯，你哋兩個仲可以講到嘢話，啊，不如我哋出去行下啦，睇下累低咗啊！你仲出到去咩？係、嗯、嘛？咁所以其實係，我覺得有啲嘢咧，可能係真係學我話齋，可能真係睇得電視多，或者係諗得太過多嚇，咁、啊、而。或者聽人講得多，係啦，咁啊諗多咗，顛倒咗嘅啫，唔一定係真嘅。咁縱使係真嘅話咧，我都勸大家唔好立亂嚟。嚇、嗯，第一時間遇到呢啲咁嘅情況，首先走咗一個安全嘅地方、嗯，你覺得舒服嘅地方，嚇、嗯啊、就頂多咪唔好要間屋。係，嗰又唔係你買咗，你買咗先，你先諗辦法去諗掂佢啦。係嘛？咁你去睇，你幫人去睇啫嘛，又唔係你去睇、嗯，搞咁多嘢做咩啫？嗯，冇錯冇錯。O K。嚇，咁所以唔好咁。唔好咁八卦咯，有時又或者唔好講得多嘢咯。嗱，我又發覺我真係又唔係好八卦嘅，因為佢講完呢個 story 之後咧，我而家諗下，我竟然係冇問佢。咁其實嗱，咁佢唔舒服，咁我朋友帶咗佢出去啦。嗯我冇問佢，結果佢另外嗰個 friend 究竟有冇要到間屋咧？咦，我真係唔知喎、啊，點解我會冇問到嘅？嗱，咁阿 wing， 如果你聽到呢一集節目嘅時候咧，你可以俾翻少少 information 我哋，咁結果呢間屋點搞咧？咁因為其實就算係我哋識少少法啦，我係同人哋睇，唔係真係啫嚇。你識都唔係，你都知道，你識都有天外有天，係嘛？或者入邊嗰個犀利過你噶嘛、嗯？你唔可以話，喂，我識就牙斬斬咁，查撐督撐咁督入去噶。咁、嗯、所以其實我就算睇風水又好，撞到呢啲情況又好，我第一時間睇完，我都會同個業即係個租户或者個業主講，喂，我哋不如出去門口或者外邊飲杯咖啡傾下啦。咁然後我先會出去出邊傾，我就絕對唔會喺間屋入邊同成棚人喺度講呢啲咁樣嘅嘢。因為第一，你有冇諗過你可唔可以保護到全部人先？又或者你可唔可以喺咁多人之下去做嘢先？又或者會唔會嚇親人先？咁所以你知啫，人哋未必知噶嘛。係啊，係嘛？咁你而家我叫嚟睇風水啫，你好似嚟嚇鬼喎，係咪想賺多筆啊？咁樣定係點樣？即係所以通常我都會話喂，不如出去出邊傾啦嚇，我都會帶曬所有人。安全咁出咗去，然後我先話俾你聽乜嘢事，需要做啲乜嘢或者係點樣嚇，咁、起碼唔使你都未講完佢已經哇嘣一聲，之前成班走曬出去嚇、或者係有啲咩唔好事發生，咁都你都控制唔到噶。同埋因為譬如你頭先話哦，如果間屋本身已經係人哋買咗喺度住緊嘅，即係或者各樣你知而家喂。你真係話搬就搬咩？有時真係搬唔到噶嘛。咁有時
我都聽過，我不是那些由細很喜歡聽鬼故的人，所以很多 detail 其實我真的不記得的，但是大概就是本身間屋呢是有一些陰魂在那裡啦，然後是害那個屋主的，而本身的陰魂就是即跟了他回家的，所以是一直都黏著那個屋主啦，跟著一直影響他，令到個屋主的太太啊各樣，其實他們都已經是不知道怎麼辦了，因為是發生過很多事情，例如那些首先關係，大家的關係越來越差啦，少少就發脾氣吵到拆天啊這樣啦，咁跟住後尾呢就直情是搞到個屋主呢是自己攞菜刀劈在屋企亂曬龍啊，跟住又要自己跳樓，又呢樣嗰樣咁樣嘅。咁跟住即係佢哋好辛苦先至係真係話 call 曬報曬警啊，各樣啊。佢純粹係一個普通人，因為係學過普通人嚟嘅。哦，咁跟住總之是後尾五花大綁咁樣扎住，跟住係淨送埋去嗰啲叫咩精神病院嗰啲啦。咁即已經是搞到很嚴重的了，但是即譬如這些這樣的情況，所以就是需要你剛才所說有些事喂不要在間屋裡面說，因為如果你在間屋裡面說的時候有些什麼來緊，譬如你真的找了個高人幫你的，來緊有些什麼要做啊各樣各樣，那在間屋裡面說的其實你也都即知會了他們了，是啊，那你知會了他們，即他們都知道你何時 又要再來搞些什麼的時候，那到你做的時候其實他們就閃了啦，所以你永遠都不會做到的嘛，所以有很多類似這樣的故事呢，都是譬如另外又有人是試過哇直情是那個某個師傅啦，我不識的，咁跟住就直情係叫佢哋，誒唔好理，總之你當去旅行又好，咩都好，總之翻去執個夾，執幾件衫，搬開幾日先啦，咁，咁跟住咁佢哋就照做啦，咁其實原來個 plan 根本上就係叫佢哋總之緊要嘅嘢pack 定先。足以他們可以譬如去酒店住幾天，或者怎樣怎樣要離開間屋，而密謀怎樣要去處理搬屋這件事，就是因為不想在間屋裡面說，除了保護人之外，也都要不要被那些東西聽到咯，是啊，那就是好像學你所說啦，你要真的不動聲色去做這件事，不要說喂大我大補，我打交都好咧，我唔係喂你唔好走啊！我依家就點點點，即係唔係咁樣噶嘛件事。咁其二就係、是、喂你都唔係咁囂張，話企喺人哋嗰度就有咁多人喺度，你就喺度講呢啲嘢咁。咁所以即係唔好似頭先阿 Wing 個情況，我覺得係第日知道或者感覺到唔好，第一時間都行翻出間屋先，唔好話。立亂做一些什麼舉動，哇這個很猛啊，哇這個很不妥啊，即是你現在不是女人，哇你找人搞搞他好啊喂我介紹師傅給你啊，那你真的告訴你，可能他屋主沒事你的身體你說這些所以做嫁娘有時還衰過去做嘢嗰個，OK， 好，明白明白。喂，咁講起睇樓啊各樣嘢咧，咁我亦都想分享一下一個即係自己曾經睇樓嘅經歷啦。咁其實咧因為我發覺咧，我哋凌空實在做咗太耐啦，即係我哋未開始計幾多少季幾多少季之前，其實我哋已經做緊噶啦嘛，跟住先至開始有季度形式咁樣做啦。咁所以其實一啲好耐之前講過嘅嘢咧，咁譬如一啲舊嘅聽眾，可能佢哋聽下都for whatever reason 啦，冇再支持啦。咁但係同時間我哋亦都有一啲新嘅聽眾嚟 join 咗我哋啊，咁樣。咁所以其實以前講過嘅嘢，而家嘅聽眾可能未必知嘅。但是因為我們一直做的時候，我們自己講過 suppose 就不會再重複了嘛，講緊譬如幾年前提過的東西，譬如這幾季才 join 的人就一定不會知道，所以我希望大家就不要介意，我其實這個事情呢，其實我真的好幾年前的時候就有跟大家分享過的，
咁當時咧就即係要啊揾地方搬啊咁樣。咁其實我有一個習慣咧，當我臨要出去睇樓之前啦，咁其實咧我就總係會喺個神位度整少少嘢咁樣啦。咁然後就希望我可以。即有一個清晰啲嘅 message 啦，究竟間屋 O 唔 OK 啊？即邊間可以考慮，邊間就為撇啦，咁即嗰啲啦。咁啊 ，anyway 啦，咁嗰日就如常咁，我做完要做嘅嘢，咁然後我就去睇樓啦。咁因為你知睇樓咧，咁通常就梗係一下子就盡量睇好多間，咁所以其實喺樓同樓中間嗰個車程咧，其實我已經係攰到唔想再去睇沿路風景，冇心睇沿路風景啊！咁然後啊，即停低佢，到啦咁到咁咪一齊落車啦。咁然後咧行到，即我喺出邊，其實我都冇話真真正正去由停車嗰個位置。一路行到去間屋度，因為佢係嗰啲村屋 style 嗰啲嚟嘅，行到去間屋度啊，周圍附近有啲乜，咁我已經係唔理啦，總之我入咗間屋睇下間屋 O 唔 OK 先咁樣啦。咁我一路行啊，入到去第一個感覺咧就係、是，喂掂喎、啊，起碼係一啲好 trendy 嘅感覺嚟嘅 ，OK， 咁啊，我又好中意一啲相對沉色少少嘅彩磚啊，咁嗰啲咁嘅嘢。咁佢個洗手間咧，就係、是、用一啲，總之係完全啱曬我 style 嘅彩磚砌出嚟啦。咁、嘅各樣嘅格局啊，廚房又非常之實用，又好靚仔啲廚具啊，各樣又好型仔咁樣啦，成個裝修。咁佢睇我，咦，喂，掂。跟住，但係講緊嗰。幾下我欣賞的時候，講緊只是幾分鐘的情況嘅啫。咁然後幾分鐘之後咧，我就覺得，咦喂，咪住，哇，好唔妥喎、啊。嗱、這個好唔妥咧，就唔係好似頭先個故事咁樣，即我係冇做任何嘢嘅，只不過莫名其妙地，我突然間個頭係痛到好似。有啲嘢箍到實一實，係總之係箍到你好想去。如果你真係睇到有嘢嘅話咧，你係好想去掹開佢嗰種感覺。咁跟住瞬間，譬如頸尾啊，嘅所有嘅位啦，全部好似係脹實曬，跟住好似係一個。重感冒，成身冤痛，好似即系 muscle pain 加骨痛，总之超重嘅感冒啦，痛到嗰个感觉咧，就好似系一班人揿住你打咁啦，感觉好似你系唔知点解突然间痛得咁紧要，跟住痛下咧，就开始有啲作呕嘅感觉啦。作呕的感覺是像雲車浪、雲船浪那種，哇不得，哇不得，真的哇好想嘔，好想嘔。咁即係話個頭又痛啦，跟住成身痛啦，骨痛啦，膊頭啊、手啊、腳啊，全身 lower back 啊嗰啲，全身都係，再加埋想嘔。咁跟住嗰個地產啦，就望住我，佢話冇咩嘢嘛咁，跟住我好唔舒服，好唔舒服，真系好唔舒服，我唔识讲。咁跟住佢话你使唔使唞一唞啊？其实咧，你块面好青喎。咁跟住我唔知我块面系咪好青，但系我总之我知我好唔掂。跟住我真系要唞，唔睇啦，唔睇啦，走啦。咁即基本上我嗰刻我系未睇晒间屋成个样，房啊，各样嘢究竟系点啊，边度摆啲乜嘢啊？咁因为我通常惯性咧，我入到去如果一啲自己中意嘅地方咧，我已经入去，我已经开始去谂我啲嘢应该要点样摆啊。咁啊呢个位够唔够摆我柜啊？啊呢个位啊摆电视又点啊 ？sofa 啊诸如此类，冇完全冇晒呢啲嘢。唔睇走啦，唔睇咁佢因为我哋出去唞一唞先，你好啲先翻嚟睇啊。因为我见你都好似几中意间屋，咁跟住我
總之出咗去先啦，唔理啦，我就嚟死啦咁。咁跟住出去上車，跟住咧我就嗱，因為而家咧我哋就出咗一張相出嚟啦。咁跟住當我就係呢間屋，出咗呢間屋啦。門口寫住紅色字嗰間屋啊？定係嗱嗱，你又唔好咁咒我，你真係唔好咁咒我。首先一。我就不屬於呢條村嘅，又不屬於佢哋個姓氏嘅。咁即使我想入住個紅色嗰間咧，佢都唔俾我住嘅。咁但係咧，小女子生勾勾，我就相信我係不能夠入住嗰間紅色屋嘅。sorry 啊，嗰個係祠堂嘅，唔好意思。我就係當我離開咗間屋，我喺出邊誒，即係經紀啦，佢又俾水我飲啊，諸如此類咁樣啦。咁而我個袋其實有頭痛藥啊，咁我喺出邊。話飲水啊，咁喺度休息緊、唞緊氣、回緊氣嘅時候，你就見到。當我擰翻轉頭望間屋，我先至見到原來間屋係咁樣即係個祠堂喺隔離嘅，即係超正，我淨覺得。咁跟住我喺嗱嗱聲影咗張相先啦。唔關事，你話俾成百行人中你啦。跟住我影咗張相，咁我。當時即係我只係諗，喂，你只不過係真係有個祠堂仔啦，即係你諗下，如果係譬如什麼元朗啊咩嗰啲大祠堂嗰啲，其實真係好大噶嘛。咁其實失眼又何須大咧？咁所以隔位，所以相對，當我擰翻轉見到，哦，原來係個祠堂嚟嘅。咁但係我都會睇一個咁相對細嘅祠堂，因為我腦裡面係真係人哋嗰啲成條村嗰啲大祠堂嘛，跟住姜係啦，我心目中係嗰啲嚟噶嘛。跟住我就哇，喺一個咁樣嘅祠堂都咁緊，可以令到我個感覺強得咁緊要。咁跟住，但係真係我轉個頭。後尾我真的不看住了，不理他了，咁跟住我就撇啦，就經紀就開車走啊，各樣啦。跟住離開咗，我諗大約一分鐘左右啦。就好似阿 wing 頭先個故仔咁啦，一離開間屋，哇！吸收下啲陽光啊，射一射啊咁，跟住之後已經冇嘢啦。而講緊我頭先係唔妥到。直情，如果我想我真的走遲一分鐘啦，我想我真的嘔出嚟噶啦，即係嗰種反胃的感覺是嚴重得很緊要。跟住嗰啲嗱，首先退的咧就是開始不反胃，跟不想嘔，跟住之後個身冇咁赤，啲骨冇咁痛，跟住之後瞬間個頭都已經開始慢慢好似 release 咗咁樣咧。跟住就已經完全正常翻啦。咁佢哋梗係一路揸車，喂何小姐點啊？你冇嘢嘛而家？跟住另外咦，你好似冇乜嘢咯。跟住我係我冇乜嘢啦咁。咁跟住咁你覺得頭先嗰間屋，我哋睇埋第度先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我自己睇屋嘅經歷啦。當然啦，我睇過好多屋嘅。咁有啲咧係行入去純粹啦，個感覺係特別寒嘅，但係從冇咁多年嚟，十幾年嚟自己揾屋啊，各樣嘢，從冇一間屋個感覺係大到咁樣嘅，我真係堅會累低個嗰下真係。咁所以咧，點解要講翻呢件事啦？咁當然係即係俾翻啲外幾年前冇聽過呢個 story 嘅朋友可以聽翻之餘啦。咁因為我之前咧其實係冇揾到呢張相嘅，咁所以之前即使 mention 呢個故事嘅時候咧，其實係冇相俾大家睇嘅。咁所以今次咧，大家可以睇埋視像就有埋張相啦，有埋成個格局啦。咁而我睇嘅就係、是。總之，因為個祠堂係黐住嗰間屋啊嘛，咁我就係睇黐住嗰間啦，即係你見到個地下嗰度就係個 ground floor 個門啦，咁嘅諸如此類啦。咁好啦，咁我就想問一下阿 Mr. Zhang 啦。咁首先點解我個反應會大到咁咧？嗱，其一其實有兩樣嘢嘅。如果你話喺科學上面角度嚟睇呢啲間屋，其實我覺得就唔要得嘅，因為你睇佢上面有幾多個嗰啲。電話的輻射那些東西，哦，那些天線啊，以我所知呢，那些一條洞在這裡都收7萬至10萬元一條收租，上面呢應該都有10條8條在這裡，都只是收幾十萬租的了，
所以其實那個呢那個發射的磁場呢是很大的。這個呢是我自己見過呢有很多人是住近或者住在這些屋的樓下呢就 cancer 的。Okay. 因為磁場太大，甚至乎我以前有一個客人，他告訴我，喂，我住在大潭的，我那時候住在大潭5000元租住一個2000呎的豪宅，我說邊數啊，這樣，我要，我要，我不理，我要。跟住他告訴我，沒有，原來呢，他說他那個單位，原來他以前他家姐還是不知道誰租落的，原來間屋裡面呢，就是放了十幾個這些的，那他，即是唔係，你意思係嗰啲天線？唔係，嗱咁樣講，應該係話喺大潭一棟豪宅入邊，因為咧其實咧嗰區咧就唔可以動呢啲嘢出嚟嘅，因為豪宅區啊。哦，唔動得天線。唔動得嘅，佢唯有咧就係揾一户人家咧，你願意租俾我，我即喺屋入邊射出去。哦。咁而佢所以嗰層樓就咁平啦。所以咧，佢就係話：喂，其實就冇人住噶。不過咧，你中意住，誒，求其收翻你5000元租，你住曬佢啦。因為我喺一個房入邊擠曬呢扎嘢啫。係係。咁個其他啲房同埋廳咧，你就用曬佢啦。哦。咁佢就貪得意就入咗去住，但係咧入咗去住咗唔夠，即係半年內咧，佢乜嘢衰嘢都應曬，病到佢嘔電，即係一個 OK OK 年青力壯靚仔嘅。30多歲嘅人，同靚仔應該冇關係嘅，係同靚仔冇關係嘅。但係收尾佢病完，即係病到七彩，就成個好似跌曬鍋咁嗰啲，嚇有甩頭髮啊，又初頭驗到佢係有癌指數添。收尾佢驚起上嚟嗱一聲搬咁，然後慢慢再 check 咗好耐，咁話佢咦又好似冇喎咁樣。所以咧，其實呢啲咁樣嘅嘢咧，唔係淨係啲鍋先至勁嘅，呢啲仲勁過啲鍋噶。哦，即係我哋喺一個科學的角度去睇，起碼輻射先啦。嗰個磁場輻射好大，係仲大過一隻鍋，因為鍋咧係一般人淨係我攞嚟收我屋企個衛星電視啫，唔係幾大嘅啫嘛。咁呢個係重大嘅。咁其二咧就係頭先你講嗰個啦，可能你叫我住嗰度，唔係你以為我住嗰度啊？嗱，因為而家我睇真啲咧，原來佢個磁場係縮入咗間屋後邊啲嘅。我哋不如 zoom 近少少，即係佢應該唔係同間屋平排嘅。所以你在那邊門口入你可能那一下你一衝入間屋你看不到，你只看到佢個玻璃頂。我當時係看不到㗎。係啊，你只係睇到嗰個框住白色框住。係啦，呢個玻璃頂啫嘛，嚇咁。哦，係啊，同埋我見到玻璃頂咯。係咯，因為佢係褪後咗幾尺後邊嘅，唔係同呢間紅色屋你睇嗰間平排，所以你喺嗰邊入。因為我唔係自己一個入去嘛，因為我隔離仲有幾個人喺度㗎嘛。咦呵呵，咁成班一齊入。係啦，咁所以其實我某啲嘅視線各樣其實亦都係俾人 block 咗嘅。係啦，咁我入去我完全睇唔到隔離有間咁嘅嘢喺度。咁而你一入去嗰下咧，就俾你心愛嘅廚房同廁所吸引咗，一時間就 feel 唔到。係啊。咁如果你話從陰個角度嚟睇咧？學你話齋，喂，你細細間啫，我估唔到你咁近，係嘛？咁其實唔係唔近噶，因為你唔好話一個祠堂啦，就算你話喺村嗰度，可能喺棵榕樹底下邊有一個咩江山社稷啊，咩事嗰啲咧，其實都好勁噶。如果唔係你諗下，佢做咩擠個咁嘅嘢喺度啊？梗係出個事佢先要擠到。唔係咁，但係出個事擺喺度嗰啲，通常係佢哋當地嘅土地科嘅神嚟鎮住噶嘛。係啦，咁而人哋個祠堂唔係一班家族啊嘛。人哋真係唔止成條村啊，喺可能係幾代嘅幾條村加埋曬喺度噶啦，係嘛？咁咁啱可能就係、是、喂，你同佢唔夾。又或者係佢根本就係好勁噶啦，不過有啲人可能你就特別敏感對呢啲嘢，你拜開神，有啲人係拜神都冇 feeling 噶嘛。咁即係佢唔係拜神。咁有啲人係拜神都冇 feeling 噶嘛，咁就誒我入咗去都唔知㗎，冇 feeling 啊，我覺得冇嘢啊，隔離冇屋黐住，我仲覺得安靜啲啊，起碼隔離夜晚唔會有電視機聲，佢唔知㗎嘛。如果我入去真係乜都感覺唔到咧，其實我博取嘅機會好大㗎。因為入面啲嘢真係幾靚，咪就係咯，就係你俾佢可能話又落地玻璃啦，咁入邊又有你最心愛嘅彩磚啦，佢個廁所彩磚就一磚，嚇咁所以你咪喂，可能佢食糊就係靠個廁所嘅啫，你都睇上去睇中個廁所啫嘛，係係，咁但係你好彩就係你咁啱，原來你對呢啲嘢咧係比較敏感嘅。
咁而你可能又特別敏感，佢又知道你 feel 到佢，就哇靚妹，你原來 feel 到我，咁啊成班入嚟同你打招呼先，可賀佢啦，係嘛？我唔知道你咁 hard feeling 啊，我諗住同你高興一下。多謝。咁所以其實係。你不要看他喂膝下何须大，不要好像個真係得一個房仔大啲咁樣嘅 size， 係嘛？咁人哋真係成可能幾代人個宗族喺曬度，咁其實係可以講係好陰嘅。咁其實有啲乜嘢人係可以咁樣喺隔離住到嘅咧？嗱，第一呢啲嘢咧。信就有，唔信就冇噶啦。咁所以唔信嗰啲人咪住到咯，係嘛？其二又或者，但我一開始就唔知佢喺度添啦。咁但係你信，你好 feel 噶嘛？你不嬲對拜神都係嘛？咁啊，其二咧就係有啲命格咧，可能我哋喺即係喺學理上面叫灰光命，即係話好硬淨嘅嗰啲命。又或者即係好硬淨意思係你會見過有一啲人係哦。一出世就冇得老豆母，就算有可能好細個就離家出走，即係同屋企無緣。其實就係佢條命硬，夾唔到其他人。如果夾落去咧，唔係你有事就佢有事，不通常都係其他人有事就唔係佢自己有事嚇。咁啊，所以咧嗰啲住落去咪冇嘢咯。又或者係本身有啲本身有啲煞氣好重嘅，我唔驚呢啲嘢嘅嚇。咁啊。有他都覺得不是的他就沒有東西咯，他以為沒有東西，其實當然住下去他可能是喂越住越黑啊，走路打到疼啊，或者他一向即很多人都我都黑到靚的都沒從來都沒覺得好過的，我住了下來我又不覺得有什麼特別，依然那麼黑的他就覺得沒有東西咯嗱，咁譬如啦，咁有一家人咁講啊，譬如呢個地方是真係屬於佢哋嘅買咗嘅咁，正如剛才所講啊，有時唔係真係話你話搬就搬噶嘛。咁一嗱咁，我當你有一家人，譬如有啲人頂得順，有啲人頂唔順。OK， 咁有冇啲咩方法係可以令到個影響細啲啊？即係賴得冇咁正啊，或者化一化佢啊？有冇一啲咁樣嘅嘢嘅咧？嗱，首先咧，法科嘅咧就嗱，你要分開個層次。係。嗱，喺我個角度嚟睇咧。呢啲嘢我就唔可以攞嚟制你嘅，喂大佬，你係呢條村噶嘛？我只不過喺外邊嚟嘅人，我有咩權去制你啊？咁我一制就制曬你幾代人添，即係講於理不合啊，啱唔啱啊？唔係話搞你唔到，不過喂大佬，你即係而你講制佢嘅意思係即係我搞到你唔好搞我。Okay, 即是我令到你不要搞到我 okay, okay, 其實就是我要惡過你咯，我啲嘢嚟制你咯，係咪？咁但係你要諗下，你即係猛龍過江噶咯喎，依家係嘛？你猛虎去挑個地頭蟲，咁我覺得喺法上邊、法理上邊係於理不合嘅。咁所以我通常會第一時間，喂，你真係買咗啊？或者你已經簽咗約，冇得走啦，租俾人嚇？咁呢個都係一個辦法。咁我驚啫，或者你唔驚啊嘛？啊，係嘛？試試咁樣，係嘛？咁我基督徒之選咯。係啊，咁係嘛？佢哋又唔驚嗰個基督徒嗰啲，我信神就大曬噶嘛。係唔係 ？Sorry， 我推的確係咁諗嘅嚇。我係一個欣賞嘅角度，信神真係大曬。係嚇。咁啊，咁其二嘅，我會覺得係喂，先禮後兵啦。嚇，其實即係喺成廿年前，我由市區搬入去村，我第一時間都係拿住兩籃生果，攞住兩支燒酒，就衝咗入去啊村長嗰度，唔識佢㗎，我都第一時間拜會下先啦，拜咗個土地先啦。咁其實我覺得，尤其是村屋，唔好話咁近啊，咁近就一定要添啦。就算你入到村住，你唔係嗰度村嘅，你都要做下呢個動作啦。即係如果嗰度可能有祠堂嘅，又或者係嗰度有土地嘅，你都要去拜一拜，打個招呼嚇，喂講聲我依家係嘛，即係嚟咗呢度住啦。希望即係我唔使你關照我，咁你唔好關照我，即係你唔好理我得㗎啦。係你唔好理我都睇我唔到得㗎啦。咁即係所以其實我覺得先禮後兵就係，既然住得咁近，你唯有就係喂，我依家一家人啦，我日日嚟上柱香俾你，又買啲嘢供下你啦，係嘛？大家好好地啊，我最多得閒同你拖下地咁就算啦。即係我覺得首先你係要禮貌啦，尊重啦，尊重啦嚇，甚至乎即係喂，你真係住到咁近噶，唉，隔離左右，你咪當照顧下老人家，有啲善心，咁就唔好搞咁多嘢，希望可以。
件事不要有變化，最好不要有變化，沒有任何變化，那你就可以，可能即你有這麼有禮貌，可能喂他的子孫，說真的他的子孫都未必來上香給他們，那如果你這麼敬他們的話，這麼重他們的話，那其實我又覺得除非他跟你十冤九仇，如果不是他都不會教你的，所以這個我覺得是最好最和平的辦法的，如果我喂得閒，我又買下生果來，有很多東西吃，我又來供下你，又幫你添下香，或者跟你抹下個台，那這件事你都搞我的，就喂大佬我真的找幫手的了，如果我走不了的就除非我真的有這麼好彩，我一萬元租回來，我有12000租到出去，那就最好了，樣所以這件事我覺得是最好和平辦法去搞，因為大佬啊，不是你不是在這裡出世的嘛，搞你就梗了，不是就是搞你就梗了，是吧，那你都不醒目，你盲中中中入嚟，你都不來跟我打個招呼，我有什麼不醒目，我在讚你這間屋，就是說你一條虛這樣就衝出去，你都看不到我來那個公司，明白，看你不到的，是吧，所以這件事可能就是，喂，他可能當時他不是搞你的，他是告訴你，喂，你是不是要過來跟我打個招呼啊，我是吧，幾族的族長在這裡，村長過太爺，那你都不來這樣，是吧，那可能他只不過給你一個訊息，而你的 feeling 又太大，所以就覺得哇他那麼勁啊，會有這樣的反應，所以我覺得不要說是制的，你惡你不夠人惡，你又沒有說的難聽一點，你又沒有本事剷起別人，是吧，也沒有這樣的需要，也沒有這樣的需要，是吧，這些事就唯有是和平解決，我記得你對上那次來就有跟我們講解過一個大埔的豪宅，那他那裡有個有觀音在後面，咁跟住咧，你又同我哋講解過，譬如有廟嘅地方附近都唔係咁該住啦。咁and then頭先呢一個屋咁啊，隔離有個祠堂啊咁樣啦。咁其實譬如啦，如果係其他嘅嘢，例如有個墳啦，有個墓地啊。之如此類不同的，但是都是屬於陰嘢。咁其實喺譬如先講風水啊，嗱，即係法嘅角度，I guess， 正如你頭先所講啦，咁其實人哋喺度先，你無啦啦都唔會走去搞人啦。咁但係譬如喺風水嘅角度啊，各樣，即係譬如住喺呢啲地方附近啊、隔離啊，會點？或者你真係要喺嗰度住嘅時候，風水角度有冇得化解咧？嗱，講開頭先，你講呢個啱啱咁啱有個祠堂喺度啦。咁我其實就係我今日有一張相咧，就係啱啱我有個客人咧，佢住間屋咧對面就有一個山墳，而且仲係好大，即係老年咁大，清朝嗰啲咁樣嘅山墳嚟嘅，大佬。好，我哋睇一睇，睇下揾唔揾到嗰張相先。咁我早排我咪有講過，我另外聽講有一個舊嘅客人就係、是。間屋後面就是一個山墳，而近到就是可能講緊三尺距離，仲挖咗一個大停一場。哦，係啊，係啊，你上次講過呢個。嗱，嗰個就真係冇得搞啦，因為係咪呢個啊？嗰個唔係呢個，但我今日係一陣我會講。係，即係你頭先 mention 係呢個。係啦，係。咁嗱，嗰個就冇得搞，因為你已經係挖咗人哋嘅地方。係啊，係啊，係啊。你仲要係攞埲大牆遮曬我成個景。嚇，咁仲喺度挖咗個大停一場大水池，咁即係供我享用啦。咁我就冇辦法啦，你咁客氣嘅，咁我梗係晚晚喺度開 party 噶啦。咁嗰啲就已經係死證啦，冇得搞啦，因為講句難聽啲，你而家擺明就係、是、喂你而家霸咗啲官地咁，同冇分別嘅，你犯咗法啫嚇。咁而呢一個咧，就係、是、我另外一個客人咧，佢原來租落咗之後咧，先發覺啦，因為點解即係佢當然佢唔係話睇唔到啦，而你大家都睇到其實。佢呢個墳咧係好大好大嘅，不過咧就佢已經係啲樹啊同埋啲草啊已經係遮住曬好大部分。就咁輕輕路過，真係分分鐘唔係好覺。係啦，咁而佢咧其實咧呢度佢間屋對呢個墳咧個距離咧就大約已經有60尺咁遠嘅。係。嚇，雖然係對到正正，但係其實租當日咧我都睇，即係佢話我都睇唔到有個墳。是啊，咁立個真係睇唔到㗎。即係我以為佢有嚿唔知乜嘢，立都冇留意係乜嘢嚟嘅。咁而仿種咁咯。係啦，而租落咗咧，佢先睇到，走埋去睇佢先知，哇！
原來是大清朝嗰陣時候去問一問啲村民先，原來依個墳係發咗個官嘅，即係做咗個大官的。大官嘅墳嚟嘅。係啦，大官嘅墳嚟嘅，淨清朝唔知寫住咩年代咁樣。型喎、啊。係啊。型噶，超型嚇！咁佢問我點？咁其實嗱，呢個個解決辦法咧，其實好簡單啫。我話第一，既然嗰份咁耐，又係咁有福地咧，其實嗱，我哋成日咁講，如果我係點呢個月嘅，咁我會企喺個墳後邊去望出邊個環境，睇下個聯頭利氣好唔好，我先至去點呢一個月，然後喺呢一度落個金塔落去。咁即係話你住佢對面就係住咗佢個福地啦，啱啱啊？就係佢揀咗個名堂啦，係咪？咁即係話首先咧，你要明白就係你住嗰個地方咧，唔係一個差嘅地方嚟先。OK。嚇，如果差嘅，佢發唔到個咁大個官，同埋佢唔會。即係會有嗰個後人咧，會有咁興盛。咁首先咧，你要知道就係唔係衰嘢嚟嘅。O、okay. K. 第二就係話，雖然你住咗佢對面，但係你隔成六七十尺咧，嗰、那個距離咧，你係冇影響到佢嗰個風水啊。你依家唔係話頭先我講啱屋咁，話你霸佔咗官地咁，你即係攞咗人哋嘅地方，你唔係做緊呢一樣嘢。咁、如果你仍然係驚，又或者你希望，sorry， 你驚或者希望，喂可唔可以好啲啊？好啲嘅意思就係、是，喂我住咗落去，第一我唔知道向住呢啲會唔會唔好，但係起碼個心理上面都唔係咁好。咁、我就話，喂，如果你係咁嘅咧，第一。通常呢啲咁嘅情況咧，你問咗條村，你都知道就係話，喂啲後人咧，收尾發曬達啦，移曬民啦，都冇乜翻嚟。咁你睇到依個款咧，都知道好多年，起碼幾十年冇人拜。如果唔係，嗰棵樹唔會生到咁大冚。喺度，即係話根本都冇人管，冇人理㗎啦。係啊係啊，好耐冇人理添。我話，既然你住咗依度，而你又有心，希望係好嘅咧，不如咧，你去美化下佢出邊個環境。即係話，第一，你喺你門口種翻多啲。花花草草，你個門口向正佢，咪即係喺佢前邊咯。係啊，係啊，即係佢個景咯。即係你將幫佢個聯頭美化下佢。咁其二咧，你亦都去買啲祭品咧，上住香同佢品一品，講一講。縱使你個後人唔喺度，都希望咧，我喺度住咧，可以出入平安啊，大家都好啊，甚至乎你繼續保佑你嘅後人，可以繼續開枝散葉喺世界各地都嚇福有由歸，諸如此類，講多啲好説話。咁咧，幫佢除下啲雜草。咁呢一樣嘢咧，就係頭先我講嘅就係，喂，第一，喂禮多人不怪，你嚟到人哋嘅地方同人哋打個招呼先。咁其二，你亦都將佢個聯頭美化咗咧，其實佢覺得你係善意。咁你美化咗個聯頭，即係話頭先我講，你住緊個福地，更加將佢嗰個佈局啊。做靚咗佢個風水去，咁你自然係啦，你自然你都會好，佢又好嘅時間，你就唔使驚會有啲咩問題。咁所以呢一個咧，其實就頭先咁講，喂呢啲嘢唔一定係要驚嚇，佢亦都唔一定係搞你。不過問題就係、是，喂你出入。你都要跟人打個招呼。有些人成日都迎住嘅，譬如喂，我日日翻屋企都要經過你，都要對住你。我喺屋企原來冇出窗，又係對住你。佢一問我睇風水嘅時間，師傅，我使唔使擺對獅子向住佢？使唔使係啦？使唔使擺個八角鏡？我話你千祈唔好搞呢啲嘢。第一，你惡你又唔教人哋惡，人哋清朝已經清朝大佬，清朝大官啊。嚇！咁第二。嗰度又唔係你條村、第三，人哋冇搞你，你又行架撐，好似頭先咁攞把劍子啊，嚇、咁你都未舉起就已經出事啦，可能。咁所以，喂，既然係冇嘢，而哦你又住咗人哋最好嗰個前邊嗰個聯頭，喂，咁你係咪應該再整翻靚啲個聯頭？你好時佢又好嘅時間，大家都冇事咯。你唔需要任何制殺或者去搞佢嘅嘢。你搞佢，你越搞越死，你唔夠佢嚟嘅。人哋清朝已經喺個山頭，即係話成個山頭可能啲馬都係佢，一啲兵馬都係佢嘅。你想點樣啊？而大家係咪唔知道究竟佢呢一個墳嘅後邊仲有冇其他人㗎？仲擒佢後邊睇，即係呢樣嘢係從來都冇瞭解過嘅。冇，冇，因為有都唔出奇，因為其實咧，即係我以我去嗱，我雖然睇得唔係好多，即係我唔係做好多山墳，但係喺我當初學陰宅陽宅嘅時候，我哋成日都要去睇㗎嘛。咁通常啲大嘢，我哋講件。
靚嘅風水地啦，又或者講緊香港十大名園之類嗰啲，通常依家咧近代咧都會係有好多後人喺後邊打針噶啦。嗯，即係唔係話破祖先嘅風水龍脈，唔係話要破人哋嘅風水龍脈，不如叫做喂，既然你嗰度咧係發電站，我搭條線出嚟、偷少少電嚇，黐、下沾下啲福氣，係沾下啲福氣咁啦。咁所以其實後邊我估計。如果你話發得嘅清朝大官咧，後面一定係有人做咗嘢，都會有啲嘢落咗落去㗎啦。係咯，一定係咁啊，家族嗰啲都應該附近啦。係啦，我唔會話成條脈俾你霸曬嘅。只不過全部生曬樹，你睇唔到。係啦，嚇咁所以佢話我冇擒過去，後面已經係即係全部係啲草啊、山啊咁樣一路上山，我冇睇嚇。咁但係我覺得就應該一定有咯。你啱啱講呢一個咧，就令我 roughly 諗起。有一家人咧，佢哋又係即係總之住嘅地方啦。原來隔離咧就有一個墳頭，咁都幾大下嘅，但係就冇呢個清朝大官咁大啦。我相信。咁、而嗰個墳咧又唔知係邊個嘅，而你亦都係睇到好耐都冇人理過。咁、可能又係啲後人已經唔喺香港啦，好多去咗英國啊、荷蘭嗰啲啦，諸如此類咁樣啦。咁而嗰家人咧，當佢搬咗入去嗰個墳隔離嗰間屋之後咧，咁 suppose 有一個後生仔啦，咁佢本身咧就即係正正常常正常人一個啦。即係都係翻工啊，跟住有啲家際應酬啊，咁啊閒時又會約朋友去下街啊，諸如此類一個正常人。咁但係屋企人咧就慢慢發覺咧，佢自從搬咗入嗰度之後咧，開始越嚟越收埋自己，匿埋自己，越嚟越孤僻啊。咁甚至係講到翻到屋企唔睬人嘅，唔睬屋企人嘅，唔打招呼唔剩，哦，翻到去咧就自己病埋喺房就匿埋，跟住就瞓覺咁樣，乜都唔理嘅。咁慢慢即當然屋企人有好多嘅不滿啦，喂大佬你咁講嘢都唔講多句，酒店咩咁嗰啲啦。咁但係慢慢亦都冇佢扶啦，叫做咁啊，慢慢習以為常，但係唔高興就梗噶啦咁。咁但係一路都冇諗過究竟點解阿仔搬咗嚟呢度之後就突然間就變咗咁。咁跟住後屘先至啊，同人哋傾開啊，咁又係即係一個楞一個咁樣啦。咁跟住後屘先至又有啲師傅先至話，原來嗰個墳咧本身就係一個孤墳嚟嘅。咁而因為咁耐冇人理啊，諸如此類，而咁啱當然啦，你究竟影響幾多少人？譬如我住喺隔離冇事，唔代表你住喺隔離冇事，諸如此類。咁啊，變咗其實影響咧，就影響咗阿仔。咁令到佢本來咧係一個相對叫做都幾開氣嘅後生仔啦。咁然後慢慢因為個孤墳喺度，一路嗰個氣場影響咗，令到佢自己嘅性格越嚟越孤僻，越嚟越孤僻。咁佢啲屋企人喂，咁要點啊？咁咁因為即係人哋喺度，咁唔通你鏟走人哋咩？咁跟住，而佢哋又係冇得選擇搬屋嗰啲咁嘅情況嚟嘅。咁所以最終咁然後當時嗰個師傅亦都係正如你頭先所講類似啦。如果你信嘅話，你走去好好地幫佢 clean up 下，然後去拜祭佢啊，諸如此類啊咁樣。咁還掂喺隔離嘅，咁咪得閒上住香啊。跟住有啲咩日子，你咪當拜一拜咁樣咯，即係禮貌啫咁。咁而當個墳開始有人去理嘅時候咧，咁啊好奇怪喎，跟住個後生仔咧，慢慢就開始冇咁孤僻咯喎。跟住慢慢又好似正常翻咁樣喎。咁但係喺呢段時間，個後生仔自己本身咧係唔覺得自己有問題㗎，完全唔覺得自己係突然間變咗第二個人咁樣㗎。係啊，咁所以就係你啱啱講解呢一個嘅時候，就令我諗翻起曾經有過一個咁嘅故事。係㗎，因為譬如你話可能係喂，你話可能個後生仔弱又得，佢可以俾佢即係搭到佢嗰條線同佢溝通。令到你有啲咩反應？你話可能係咁啱，佢覺得咦呢個後生仔係可以幫到我，其實佢喺度求緊你去做一啲嘢，希望你做緊一啲嘢。不過就係你一路都唔知，我就即係俾一啲信息，俾一啲辦法，令到你屋企人吸引你個注意，希望你可以幫到我。因為其實佢未必係真係去
教你，教你或者害你，即係唔係話即係大家唔好成日諗住去睇戲咁，嘿嚟親就害我㗎啦，冇好嘢，攞命嘅，係啊，咁啊冇似話係你可以幫我中六合彩嘅，其實即係唔係話一定嚟親就係搞你或者害你，咁但係問題係一般人知道你俾啲咩信息我㗎嘛，我亦都唔知道你想點樣㗎嘛，咁但係就係、是。總之就係我仔依家就係咁啦，師傅。咁其實學我話齋就係，喂大佬嗰啲嘢，人哋喺度咁多年，你學你話齋，你去鏟走佢咩？咁你鏟走佢，你都於理不合，係你唔啱。咁唯有嘅就辦法，你係希望去和氣收場嗰件事，希望大家都好嗰件事嘅啫嘛。OK， 即係除非係好似最類泰國嗰啲鬼片咁啦，佢唔係啊，搞到你雞毛鴨血啊，係咪啊？搞到你成身冷啊！泰國嗰啲特別毒嘅喎，係啊，唔關唔關泰國事啊，冰師傅，我唔係咁講啊，即係嗰啲電影拍到，唔係喺泰國拍得好啫。係嚇，咁啊，所以其實係通常咧。呢啲情況咧，用呢啲最簡單嘅辦法咧，唔一定下下要揾師傅。咁當然你可以去問師傅嚇，就唔好話立亂去搞，又唔一定即係佢唔搞你，你又唔好走去立立亂無啦啦走上山去拜咁可能。喂，你拜開我唔拜你又唔得噶喎。我大佬你住喺山腳，我喺山頂，你上到嚟，你有心啦，咁你不如以後都嚟拜我啦。你唔拜你又麻煩。所以即係有時又唔好啊，撩鬼攞命。但係如果真係咁近，或者係有啲咁嘅情況發生，你可以簡簡單單去做一啲嘢，睇下會唔會有啲好啲嘅效果咯。嗱，咁你咁樣一個墳就話啫，正派。咁如果喂？都要墳場，你唔係叫我逐個去拜係嘛？冇墳場嗰啲就好似你拍戲嗰啲咁咧，溪前嚟殺，成天都係。唔係真係嗰啲又要點咧？或者有冇得嗱？因為咧好衰嘅，其實我察覺到人嗰個惰性 ，OK，which 亦都係一樣。其實講如果要講拜神啦，各樣嘅嘢咧，其實我好唔中意嗰種人嘅惰性，就係總之啊，師傅你教我一啲越簡單嘅方法就越好，唔好咁多臨審嘢。你唔好叫我要喺屋企裝個神位，要拜神，日日要換水，日日要上香，話初一十五又要化嘢，呢樣嗰樣，呢啲咁麻煩嘅嘢，你又唔好叫我做啦。但係佢當然係唔會諗到，亦都唔會明白究竟做呢啲嘢，在佢嚟講可以有幾好啦。係。咁唔好講啦，總之師傅要做呢啲嘢咧，我就唔會噶啦。係，最好有個 Apps 都撳埋啦。我講定唔會噶啦，就我求籤我都係 Apps 敖籤嘅啫。係。咁啊，咁。而很多時候他們只是希望、啊、我擺少少嘢喺呢度化化咁呢哦呢度有衰嘢，呢度有個唔知咩煞都好啦。我喺呢度擺少少嘢化一化，或者我喺邊度貼少少嘢，話仲要可能係哇你要我貼出嚟俾人睇到咁醜樣，我唔貼噶。你幫我諗過第二啲辦法。咁而甚至。哇！你可以幫我搞掂佢就仲好啦，唔使喺我屋企裏面搞啦。我做啲咩？我總之我俾錢就得噶啦。你幫我搞埋，我煩都唔想煩，以後唔好有手尾。OK， 咁好多人就係有呢啲咁樣嘅惰性。咁而相對嗱，咁當然其實喺講緊遠古嘅時候，其實風水點樣嚟？其實風水都係法門嚟噶嘛。係。只不過以前嘅人佢哋真係修法，以前修法嘅人有好多。咁只不過以前嘅人修法，相對風水好似更加能夠運用得更好。咁而到今時今日，大部分人都唔識法，或者稱自己識法啦。OK， 咁。而慢慢嗰啲風水啊、術數啊各樣嘢，其實慢慢演變落嚟就只係剩翻一條方程式。咁啊，你跟住咁樣去計，方位點點點，咁其實就有你要嘅答案啦。咁其實當中當然嗰個準確性唔係話冇，但係冇得同以法運為一談嘅時候嗰種嘅做法咁精啦。梗係啦。但係我都總係相信。總是有些東西可以擺而是可以化一些不好的東西是不是、嗯、那在這些這樣的情況之下有沒有什麼東西是真的可以擺來化令到它沒有那麼嚴重的呢
咁當然啦，好似頭先咁，我回應翻你頭先講嗰句咧，嗰啲人就希望，喂，我最簡單嘅辦法，最好你同我拜，我乜都唔使搞。嗱，咁所以咪衍生咗有我哋呢個節目出嚟，就係顯點解會有我哋呢個節目咧？就係好多人就係俾嗰啲咁嘅神棍嚇有機可乘，就係嗱，你唔使去啊，施主。我帮你摆低36,600，我就完全帮你搞掂。38,800系38,800，咁咧就系系嘛，我帮你拜埋，帮你搞埋，帮你翻埋，总之你就永无忧噶啦。吓，总之搞完又搞，搞完又搞，可能俾咗三四次。吓，咁其实就学你话斋，喂大佬，你拜神，你都要行埋上住香啊！你连添住香都懒，叫我同你添嘅。得咁有幾大力先得㗎？個菩薩都會知嚇，嗰、那個衰仔依家有難大難臨頭，你又揾人代上，OK？ 咁我俾面你發家子係嘛？咁我咪做少少嘢，不過你覺得做得足咩？嗯，你覺得清到底嘅咩？係嘛？所以咪就係、是、哦，俾人呃完一次呢、這個唔得，又去揾第二個，咁、個個都係話得㗎啦，我幫包搞掂啊！最緊要你包個封利是就要搞掂。咁所以其實好多人就係點解頭先我話會衍生我哋我依個節目就係、是、好多人就係因為貪方便，有好多人就係一知半解就去信咗一啲無良嘅師傅嚇。咁而佢又唔肯面對，哎呀咁煩，你要我喺度做咁多嘢，又要喺我間屋度搞咁多嘢，咁我嗰個 design 就冇曬啦，係嘛？咁係嘛？使唔使好似半島酒店咁整咁大個門神喺度啊？阿師傅咁佢可能仲串下你添啊？咁其實有你有咁大個門先算啦，或者即係其實有啲嘢咧，你既然係出咗事，你就要信。你一系就唔好信，你就繼續有去禮咯。你一系唔好求，系咯，你求嘅，咁你既然系求得古法，就系古法噶啦。嗯，咁你又要求完古法，你又要行方便之門，就攞個 iPhone 出嚟，咁又話得啦。咁所以你係咪即係又攞嚟搞啊？嗯，咁所以其實唔係話冇辦法。咁當然學你話齋，喂，如果可以的話，當然就真係你可以喺屋企有個有尊神。有個佛喺度幫你鎮住，又或者係加上一個土地喺度，哇！幫你睇喺門口守住，咁呢個係最好嘅嚇。咁但係又你話齋，有啲人我唔係話唔信，不過咧，我根本可能日又翻工，夜又翻工，擺咗喺度，我都即係我都翻到嚟，我都唔識去即係知道招呼佢服侍得唔周到。係啦，知道服侍得唔周到。咁好似頭先咁講話，如果真係我遇住個。前面就是山墳啊，咁點搞？咁我有啲方便。因為頭先你話嗰個清朝大官，即係如果我喺屋企擺任何嘢嘅話，就真係好似衝住佢而嚟嘛。係啊。咁但係如果我真係對住成個墓地、，OK， 咁變咗我唔係衝住任何一個人啊啩？係啊，咁如果你話唔係衝住任何一個人嘅，咁你咪試下睇下嗰條村或者附近會唔會有土地廟啊？我去嗰度做啲嘢，同土地品一品，即係話喂你。你成山都係啦，我唔知道拜邊位，我又唔知道得罪咗邊個，發生咗咩事。咁依家我嚟求一求土地又好，你可能嗰度有個有啲好多都係咁，元朗都可能有個觀音廟咁樣。你去當地個廟宇嗰度，即係等於喂，我喺錦田出事，你咪喺錦田差館報下警先啦，求助下先啦，係嘛？咁你又了解一下成件事先。咁呢個都係一個辦法，總好過你話乜都唔做。係嘛？咁當然啦，最好嘅就係好似頭先我同你講咁，喂，如果可以的話，你屋企請尊神。咁但係唔係話你請尊神或者個土地就係同佢對抗喎？你唔係日品夜品就喂你同我搞掂門口嗰個去嚇、門口對面山嗰排嘢，你咧就同我掃冧佢。你梗係唔係咁樣去品啦？係咪？只不過係話希望可以喂我唔識唔知嘅情況下，可能得罪咗。一啲靈體就希望大神嘅指引，或者係幫你去將呢一件事平息嚇呢一樣嘢去啫，就唔係話搞對抗，唔係叫你撳住佢嚟砌啊，咁你都冇咁嘅本事求到啲神去幫你做呢樣嘢，咁你始終你係外地嚟噶嘛，係咪？咁所以。呢個是一個好啲嘅辦法啦，嚇、咁你又覺得點咧？冇啊，即係我只不過諗緊，因為有時啲人最興嘅就係譬如邊度擺塊鏡，或者係邊度擺串銅錢之如此類咁樣嗰啲，或者邊度擺個葫蘆咁，即係其實嗰啲嘢究竟 work 定唔 work 嘅咧？嗱，其實咧
是 work 的，不過問題是你拿來做什麼，就剛才我這樣說，你做任何事陰宅好陽宅好，稍後我都會講到陽宅，有一些化煞，但 是每一個形式都不同的，這個後話，我講到一個就是剛才上兩集我不是講過那個大埔的觀音，哦，是啊，那裡是啊，那排屋，是啊，是啊，那排豪宅，那排豪宅啦，那咁啱咧，我前兩個禮拜咧，我客人咧就係，是，出咗事啦，係就喺嗰度住嘅，唔喺嗰度住，喺，okay，佢對面住，咁我客人影張相嚟俾我睇咧，佢個屋企嗰一立窗就好似16:9咁咧，觀音就喺正佢窗中間啦，喺，對面馬鞍山。嗯，他當時入住那裡的時候是不是覺得這樣會很平安，說我天天開窗見到觀音，他入住那時候還有一個觀音在這裡Sorry 住了之後住著就有觀音，找找李先生吧，突然間就打給我他就喂鄭師傅，我這陣子因為 他有在內地工作，那間屋呢就他媽媽和工人小朋友住多，那他就內地工作，成日兩邊走，咁小朋友咧，其實咧亦都係兩邊走嘅，因為兩個小朋友咧就喺國內嘅大學嗰度讀緊書嘅，即係話放假或者偶爾大家就三個就翻嚟屋企嘅啫。屋企正常咧就係得媽咪一個老人家同埋個工人，同埋一隻狗。OK， 咁佢就突然間話俾我：，喂，鄭生好唔掂啊！上個月開始咧，我阿媽咧突然間咧。即係佢70多歲人，佢其實除咗食就係瞓，就係睇電視咁冇嘢嘅，平時好好嘅，就坐喺按摩椅咁樣嘅啫，咁就諗住養佢終老噶啦。咁，佢突然間咧就瞓得好差，又精神即係翻到嚟見佢精神狀態好差。咁工人話俾我聽，原來佢由上個禮拜開始個身就一笪笪瘀曬。嚇，夜晚瞓覺咧就不斷咁樣同人傾偈。係嚇。咁啊，唔知咩事喎？咁我對仔女翻去咧，個女咧又話：哇，夜晚係咁發噩夢啊！個仔又係咁樣啊！總之就好攰啊，瞓唔到。喂，呢輪連我翻到去咧，我都唔知係俾佢哋影響啊，一或係我都瀨埋嘢，我又係覺得又總之瞓醒你去打完交咁，成晚都冇瞓過覺。咁，個工人本來就好錫個老人家，又乜都唔驚噶，但係個工人就同我講：小姐，我好驚啊！我唔做啦，係啊，都啦，係啊，嗰啲咁樣嘅嘢，咁就問我點？我喂。就咁樣啦，我同你 check 一 check 間屋有咩事先。佢話：喂，係咪我間屋有事啊？一話點點點。咁我一 check 之下咧，我就喂，其實咧，第一係你阿媽咧，我早幾年已經同你講，你阿媽呢兩年就差唔多啦。嚇，咁第一咧就真係有啲冤親債主又好，親戚又好，就帶佢走啦。咁啊。我想有一些可能有一些聽眾都聽過，就係話有些老人家要走的時間有些親戚會見到啲親戚嘅，係啦。咁而你阿媽咧，其實就是第一，佢差不多啦，唔係今年就明年啦，好唔好意思，你要有個心理準備，有依件事會發生嘅嚇。咁其二咧，的確係有啲冤親債主咧，嗰啲我估就即係依一刻你阿媽未走之前咧，嗰啲就唔係你啲親戚嚟接佢，係有啲冤親債主嚟攞債。咁就成即系唔系一个唔止一个咁就喺咗你屋企入边，咁所以会影响到发生咗咁多事。咁咁啱咧，你就对到正正前面嗰排，上次我哋睇就话哇，好似成排咁样生化人咁样嗰啲咁嘅，咁对到正正咧，咁咧就加上你嗰度咧就啱啱缩咗入去，即系佢成排楼，咁佢个洞咧就缩咗入去。咁又向北咧，就太陽又入唔到，又比較陰，咁所以咧，依家係你阿媽係俾嘢搞緊，咁的確你屋企亦都係有嘢，咁其實咧，跟住佢咁咪收咗線喎。咁其實咧，我就話喂，即係其實我意思係你幾個嚟睇啦，咁或者係我嚟睇下搞唔搞得掂啦，咁樣，咁佢就咁，哎呀，我好驚啊，鄭生，咁咪收咗線，咁我心即係點啊？咁咪即係你依家究竟喺香港定喺大陸咧？係咪喺大陸唔得閒同我講，定係點樣咧？咁跟住隔咗一個禮拜咧，即係上個禮拜咧，佢就喂唔係啦，鄭生，我要搬啊！我依家咧睇緊屋啊，你可唔可以過嚟同我睇下咁樣？我嚇，我心諗唔使搬屋咁大陣仗啊嘛，使搬屋要使幾萬蚊，係嘛？咁你？即我上去可能搞得你不用使咁多钱咧，都系要使几万蚊噶。咪睇情况啦，咁可能唔止添吓。
咁既然你叫我去，我咪去咯，係嘛？咁我都想了解一下咩事啊嘛。咁佢就即係見到我咧喺樓下，約咗我樓下睇新屋嘅時間，佢見到我就話：唔係咧，我呢兩年咧我冇見你之後，就我覺得自己個運都唔好啦。咁加上依家遇到咁嘅嘢咧，我都唔中意嗰間屋啦，所以我索性搬啦。咁我即係你唔揾我，原來係咁諗嘅。佢話即係佢呢兩年發展得唔係咁好。其實因為冇見你兩年，係因為你搞到佢唔好啊。就係啦，冇見你兩年，所以啲嘢差曬。係啦，係啦，係啦。咁啊。咁我話好啦，咁上去睇啦。咁我見佢攞住啲嘢，我話你唔係上去睇我？其實我琴日前日嚟租咗間屋噶啦。哦，即係 book 咗取先叫你睇。係啦，咁依家咧，我都認識啲咁嘅人喎。嚇 ，confirm 曬先叫你上去睇喎。咁唔係嗱，其實個程序其實我都記錯咗，應該係佢叫我去之前咧，佢就問咗我呢間屋好唔好？嗯、我 OK 噶，你可以考慮呢間屋風水幾好噶。佢噗一聲就話你嚟睇啦。咁我唔知佢租咗嘅，原來佢就話：喂，我租咗啦。咁我見到佢攞住曬嘢，佢就我點樣啊？佢話原來我依家租咗上去拜四角啦。咁哦，咁即係依家屈埋我拜四角啦。我真係心諗對唔住啊！如果你有睇我節目嘅，咁講啊少啦嚇。即係喂，你即係叫我幫你拜埋四角啦咁樣。咁好啦，我一上到去，佢就話：哎呀，就一攬嘴咁，即係佢嗰日原來咧就係、是、收鎖匙兼拜四角，就叫埋我上去，諗住一鋪就搞掂佢。嗯咁啊上到去咧，我就覺得我就好似你頭先講咁嘅情況，哇！我頭都爆到，即係個頭都裂開咁滯。咁第一，我就知道咧，唔係間屋有問題。咁啊，當佢點驗收完，即係嗰個嚟去俾鎖匙，佢咪睇下窗冇事啊，水喉冇事啊。咁佢走咗之後，咁佢就話。哎呀，鄭先生你喺度好啦，你教我拜埋四角，我心教咩？你即係叫我拜啫，係嘛？咁咪教你咯。咁我一路講，佢就一路揞嘴咁，都唔係拜四角，攞住曬啲嘢喺度。哎呀，我點點點啊，點驚啊，點驚啊！哎呀，我又驚佢跟埋過嚟啊。咁我心諗都已經喺度啦，你使乜驚佢跟埋過嚟啊？如果唔係我頭點會咁痛咧？唔係呢間屋有事，係佢跟咗你過嚟啊嘛，嚇。咁啊，咁啊好啦，咁啊。咁我當然我好頭先咁講，我冇喺現場同佢講，喂，已經喺度啦，你使乜驚啫？依家又喺度，我驚啫，你唔同我講。咁啊，我就同佢拜完五角之後咧，就當然你冇辦法啦，同佢清埋身、清埋屋、清埋嗰只擁曬啲嘢出門口噶啦。咁因為佢後日佢掛快都無論，咁就話後日就要搬嚟啦。咁到到清完曬、搞掂曬啦，咁然後我先落去同佢講話，喂，其實你都真係抵啦，嗱，我淨係收你睇風水錢啫，又幫你拜埋五角，又幫你清埋屋，又幫你清埋頭先跟住你嗰啲嘢。佢話：哇，你唔講又是好啊，鄭生，我由前日你話俾我聽呢間屋得，我上嚟同佢簽，我個頭就裂開咗，我同個仔兩個人同佢一齊簽。就兩個頭就裂到爆，我哋兩個以為唔知係咪喺車度有感冒啊，攝親係啦，就攝親。之前喺屋企咧已經覺得好唔舒服，但係咧由我哋決定簽呢間屋嗰刻咧，我哋兩個咧就直情好似精神分裂咁，痛到咧連睇嘢都睇唔到，因為佢同我傾偈嘅時候咧，講嘢已經係語無倫次，冇曬次序，講完又講，問完又問嗰只嚟噶啦。其實喺間屋入邊，我已經喝佢。我話你講過就唔好再講，問過又唔好再問。喺頭先十五分鐘前，我答過呢個問題，你又問嚇。咁其實我當然咧，我都話我知道已經喺度嘛，我知道你係佢搞緊你啊嘛。但係拜完之後，佢喂我拜完落到去，佢又話喂一拜完嗰下咧，我又覺得舒服好多喎嚇。依家個頭咧，其實我兩日之前同我仔咧就兩個好似癲咗咁樣喎。總之我一決定簽嗰一刻。兩個就個頭有事，成身學你話齋好似俾人打完咁樣，瞓又瞓唔到。我咪話，梗係啦，佢知道你想走嘛。你係大羅大鼓喺屋企就同你阿媽、同你工人係嘛，同你個女講，我哋搬啦咁樣係嘛，依家係簽約咯。咁佢梗係唔放你㗎啦，佢梗係希望跟住你㗎啦。咁佢估唔到。你約咗我嚟啫，係嘛？我又估唔到你咁好，就叫我嚟幫你做咁多嘢，就係係嘛包曬咁樣啫，嚇！咁所以其實係好似頭先你咁講，有啲嘢咧，你係最好唔好俾佢知嘅情況下去做。第一，你
唔會加深咗件事嘅嚴重性，即係嗰個善信唔會加深咗嚴重性。佢佢個情況就係、是、佢一知道你要嚟要搞，佢就喂唔會放過你噶啦，佢一定炸到你，搞到你一頭煙噶啦。佢話初頭係佢阿媽瞓完之後。今日只腳瘀，聽日連個身都瘀埋，跟住頸後邊攏起啲頭髮，老人家又瘀。跟住就連個女兒都話放假翻嚟瞓咧，覺得俾人搣嚇。咁啊，越嚟越嚴重。咁佢知道你要走喎，點會點會俾你走啫？咁叫做好彩，咁啱我又啊嚟到，我又知道佢跟咗嚟，咁我幫你。順手幫你清埋啫，如果唔係，你都唔知翻唔翻到屋企，或者你翻到屋企唔知出唔出到嚟。嗯，嚇，係咪有電話入？係啊，真係醒目嘅啫。好，咁啊講到呢度咧，咁我哋真係幾好喎，我哋完全冇人聯絡過我，但係有個何小姐打電話入嚟喎。何小姐你好。喂，思思啊，何小姐你好啊，我是何小姐啊。你是何小姐，我是阿全嫂啊。喂喂，点啊，全嫂？系啊，好耐冇见啊。系啊，好耐冇见啦，你几好嘛？我而家睇紧你，好，大家都好。好亲切噶嘛，全嫂。我而家睇紧你做紧节目啊，同阿同阿郑生。你好，你好。系啊，你系咪有啲咩要问阿郑生咧？系啊，真系。是啊，真的有嘢要問啊！真係。鄭生，我交俾你幫，睇下點樣幫下何小姐先。講嚟聽下，有啲咩煩住你先啊，何小姐。唔係，其實咧係我唔係好識啲禮儀啫。係。嚇，咁因為咧最近咧我個親家就過咗身啊。咁咧我就唔知道自己應該點樣做先至啱。因為佢就夜晚就擺禮堂嘅，咁我想問下鄭師傅，我應該點樣做咧？咁樣嗱，其實我又想問翻你啦。嗱，親家嗰邊咧係已經係有人幫佢處理所有嘅事務啦，係嘛？應該就唔使你去點樣做嘅喎，係嘛？問題係你去唔去咁嘅意思就係你想問我點樣？我去。係嚇。即係我去，即係佢嗰邊佢親家嗰邊嘅屋企人就已經係處理曬所有嘅事情㗎啦，你只不過係去參與嘅啫，係咪啊？係啊，係啊，係啊。嚇，咁而你去就係話你，我想問下你知唔知今年你有冇犯太歲啊？有冇其他咁樣嘅嘢㗎？我屬羊嘅喎，我先生係屬兔喎。OK， 嗱，你屬羊咧，其實都係犯太歲。咁其實當然啦，我哋都係話，喂，最好咧就避免話唔好去嘅。咁但係你咁肯定頭先嗰個話我去，咁啊仲大聲過之前你講嗰啲咧。咁其實我都知道你係好想即係叫做送啊親家一程啊，希望去即係了咗件心事嘅，係咪？係嘅，係嘅。係啊，咁啊。我想首先咁啦，去咁冇辦法都要去噶啦。咁但係你去完咧，你要做少少嘢啦。去完，去完咧，你最好就係話去廟啊嗰啲地方咧再拜一拜，然後先翻屋企咯。咁樣。嗱，我有少少補充啫，一個疑問啫。因為通常咧因為作為親家啦，咁可能去鞠躬啊各樣嘅時間。可能都會逗留得幾夜嘅，係啊。咁如果夜媽媽咁樣，可能啲廟已經閂咗嘅時候，佢有咩可以做呢？你會唔會係守夜，一話你到一到就走，第日先再上山，定係點樣啊？我都係到一到嘅啫。如果到一到就唔係太過嚴重嘅啫。到一到你可以去附近嘅廟啦。如果你係紅磡嘅，你咪再去紅磡觀音廟嗰度拜一拜啦。咁第一就但係應該閂咗啦，觀音廟閂閂六五點。你係夜晚先去係嘛？係啊，夜晚至去，因為佢係夜晚五點到九點鐘前嚟。啊哈啊哈啊哈！咁你就五點到九點，咁你去完之後咧，或者你第一嗱，你唔好即刻翻屋企，你出去人多嘅地方食餐飯，行個圈先。咁其二咧嚇，亦都用翻到去咧，如果有嘅話咧，最好攞個火盆咧嚇，擺喺門口咧，攞啲元寶咧嚇，抹一抹自己個面，抹一抹個頭，咁然後燒咗份元寶咧，然後先入屋，咁啊會好啲。咁樣好啊。咁少少。
少補充咧，你記住嗰啲元寶咧，你預備定喺屋企出邊喎，即係話你唔係啦，即係你唔好話你翻咗屋企，喺屋企入邊攞翻啲火盆同元寶出嚟，先至喺屋企門口出邊先至再整喎。係啊，咪入曬㗎啦。哦，即係嗰啲元寶係擺喺出邊。係一係如果你有屋企人喺度，係即係如果或者你一係袋住喺身啦，你準定並個火盆喺門口啦，又或者如果你屋企有人咧，你就翻到屋企樓下，你就打電話叫佢哋攞出嚟喺門口度擺定喺度。冇噶啦，都係得我兩個，兩個出咗去就間屋冇人。咁你擺定個火盆喺門口咯，咁然後你真係可能袋住一啲元寶喺個身嗰度咯。係啦，因為其實個目的咧就係要你清咗啲嘢先至行入屋。咁如果你本身要入咗屋攞出嚟再做嘅話，咁其實就已經遲咗噶啦喎。佢喺入邊坐曬。係啦，咁再唔係譬如火盆啊，或者你甚至一個嗰啲什麼餅乾盒啊、嗰啲鐵罐啊、月餅盒啊嗰啲都得㗎啦。係啊，係啦，唔使燒好多嘅啫，三張都得㗎啦。嚇嚇嗱，即係如果咁咧。我可唔可以咧？即係譬如我擺定響我開少少門罅，咁響個門罅嗰度攞出嚟。你度門有冇鐵閘㗎？有，攝喺個鐵閘度咯。攝喺個鐵閘度咯，即係門與木門之間實有虛位㗎嘛，你咪攝喺個鐵閘度咯。但你攝喺下邊喎，你唔好成大沓咁攝正喺上邊。你隔離左右行過都見到你有沓元寶喺度，就第一人哋又唔知道你咩事。咁啊，就嚇親人就唔幾好。係咯，我覺得係可以攝喺個鐵閘嗰啲罅咧。係啦。咁其實係即係你伸手攞，咁你搞掂好曬，點著佢？係啦。咁啊，開門咁啊，攬入屋咁樣咯。係啦，嚇。嚇。啊，係啊，阿師傅仲有問咧。咁我冇理由淨係就咁去㗎。譬如我想做個花籃咧。係。啊，係啊，我唔好意思，花圈，我唔緊要，大家明嘅，係咯，我想做個花圈咁樣，咁如果我做個花圈，咁我仲要唔要做白金咧？白金其實咧花圈咧同白金咧呢啲都係心意嚟嘅啫，其實就冇乜所謂嘅。係咁白金咧亦都唔使話一定要做好多嘅嚇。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你做咪兩樣都做曬咯，如果你有心嘅，咁呢個唔係話幾多錢嘅問題。既然是做咪做團套咯，因為始終襯家又唔係話外邊，係咯 ，suppose 都好 close 啦，同埋即係因為花圈同埋白金其實冇相撞嘅，係啊，只不過都係代表你心意嘅啫。嗯，哦，即係兩樣可以一齊做，可以嘅，可以嘅，可以。哦，咁樣好喎。嗯，哦，咁我明啦，咁樣係啊，係。係啊，阿思思啊，係。得閒又搞下聚會啦。好啊，好啊。景師傅啊，碧師傅啊 ，Peter 佢哋啊。哦，好啊，好啊，我睇下。如果是過多幾個星期啊，不過大家又忙聖誕節喎，我睇下，唔緊要。過聖誕又話過，再唔係咪可以當聖誕前大家出嚟食個飯咯？再唔係我度一度啊，不如。嗯。係啊，好啊，好啊，好啊。好。你度一度，再睇下佢哋點樣咧。好啊，好啊。咁唔該曬你先啊，鄭師傅同阿。唔好咁講，唔好咁講。唔好客氣，希望幫到你啦。嗯，好多謝曬啦。嗯，拜拜。拜拜，拜拜，拜拜。OK。好。嗱，講翻頭先嗰度，所以咧，其實咧喺頭先嗰個情況咧，我就基本上就冇喺佢屋企，即係舊屋嗰邊咧，處理過任何嘢嘅。係。嚇，我只係話喺個新屋嗰度同佢做咗嘢，咁亦都喺個新屋嗰度教咗佢啊點樣瞓啊，風水要點樣擺。咁而佢入咗科幾日咧，咁當然啦，佢都話俾我聽 OK 嘅。佢話我阿媽入咗去瞓咗48小時都未醒過。咁大鑊！我話你阿媽喺嗰邊。過幾兩個月都未瞓過，咁你就有去瞓啦。你有去瞓啦？佢係啊，佢淨係我翻嚟，佢擘大隻眼望一望我，做咩啊？咁我話冇嘢，你咪話冇嘢啦，繼續瞓啊嘛，你休息多啲啦。佢話搬咗嚟成家都真係瞓得到啦，成家都舒服曬啦。咁我話咪咁咪 OK 咯，即係有時啲嘢唔一定要。好嚴重咁去處理，咁當然啦，其實我都覺得佢嚴重。其實如果你話你叫我上去，可能你唔使搬，咁只不過佢心理上邊覺得係，哇！我住咗呢幾年都唔係咁個運唔係咁順，咁仲整埋呢單嘢，不如索性搬啦，係嘛？咁就咁，所以其實係。有呢啲咁嘅 case 又咁啱對症下藥，係上兩次我就講對面
那個風水的情況是這樣，怎知道它就這麼巧發生這些事情、所以會有這樣咯。至於你有沒有什麼補充？暫時沒有，我們就還有大約是三分鐘左右的時間的，三分鐘就不夠我說。其實我們預備了很多關於風水不同情況要怎樣化解，我每次都害怕是不夠話說，誰知道每次都我們還有一大節的事預備了、所以不如這樣、在陽宅方面我想教大家一些化煞的辦法呢。好，這個留下下一次說，因為我都即如果你說我強硬說喂，好似念口簧咁，其實大家聽唔明，亦都幫唔到大家。咁又或者呢一樣嘢，我當係下一次。喂，我諗因為就嚟過年，大家都想睇下有冇啲咩催旺到，或者改善到，避得到嘅辦法，令到自己喺來年會好啲嘅。咁我不如留翻下一次去講啦。就唔好咁草草了事嚇。好的，因為我都記得，譬如我哋預備嗰啲相啊，各樣嘢。咁其實同陰宅有關嘅嘢都應該講得。七七八噶啦，都已經係嘛？咁剩翻落嚟嘅就係陽宅，咁喺唔同嘅情況之下，遇到有啲咩煞啊，有啲咩唔好嘅嘢啊，應該點樣去化啊？各樣嘢咁都可以睇下，遲啲都幫到大家可以。係冇錯。好，咁跟住落嚟嘅時間，梗係要再一次咧，就係呼籲下我哋新一季啦。因為完咗今晚呢一個節目之後咧，下個星期就已經係第十四季嘅第一。所以希望大家都係提一提，如果未買節目的朋友咧，就係時候要買節目啦。如果你哋對我哋凌空到今時今日做咗咁耐啦，有啲咩意見啊？有啲咩嘢係特別想聽嘅，或者有啲咩嘢係特別唔想聽嘅，其實我哋係絕對歡迎 open to 任何嘅意見啦。咁你哋可以喺凌空嘅 page 裡面inbox 俾我哋啦。咁咧，我哋就盡量去配合大家嘅要求啦。咁我其實咧聽到好多聲音咧，就係話可唔可以重新繼續做翻呢一個鬼妻？咁鬼妻好似當時Mr. Jang 你都未喺度噶嗬？鬼妻係一個廣播劇嚟嘅，但係咧就動用好多朋友幫手，真係每人負責一個角色嘅一個配音嘅劇嚟嘅，再加埋我哋嘅同事幫我哋做後期啊各樣咧，咁其實係真係動用好多人手噶，咁。所以呢暫時呢我都真的要跟大家說未能夠繼續鬼妻住了，但是呢 Peter 的鬼吹燈呢是仍然會繼續的，而鬼吹燈呢是還有很多很多集的，所以大家都可以聽著先跟住下來的時間呢都是將鬼吹燈繼續送給大家的，希望大家未買節目的朋友快點好買啦，買了節目的朋友麻煩可以再買多幾次，可以送給不同的朋友看的，希望下個星期繼續可以見到大家。 Thank you， 拜拜。拜拜。凌空翻腾，半夜讲呢啲知，今晚又翻腾。鬼吹灯第十一章，黑昏后夜人后。其实燕子阿爹的年纪都不小了，而且近几年还患了风湿脚，已经不可以入山了，而燕子当时正怀着她的第二个孩子，亦都不能够出远门，团子里的青壮年都在喇嘛沟里做事，短时间亦都不会再回来。燕子她阿爹说，我不亲自带你们去始终都是不放心的，其实野人沟的危险并不是来自野人，关键是地形太过复杂了，一到冬天就会刮起大风来，入到去非常容易荡失路，不过现在是初秋，这些事就暂时不需要担心住，不过如果你们要去的话，必定要找只狗大路，还要找个好的响度，我哋团子呢几年都养咗好几只藏犬，今次都俾你哋带上去啦。燕子阿爹口中所讲嘅藏犬，并唔系支根藏獒。喺东北，其实仲有一种体型非常之庞大嘅猛犬，叫做藏犬，
同藏獒是不完全一样的。在北方草原森林中生活的猎手牧民，由于受到狼群和黑熊这些野兽的威胁，凭普通的猎狗是很难应付的，所以就从西藏学来养藏獒的方法来养藏犬。俗语有句说话叫做九九一獒，这句说话的意思并不是在九只狗入面必定会出一条獒犬，必须是一条优良血统的母狗一窝同时产下九只小狗，将这九只小狗生下来之后就运落去地窖入面，不给食不给喝，等它们自相残杀，最后活下来的唯一一只就是獒犬。獒犬生性凶残无比，三只獒犬就足以将一头壮年的人熊活活撕成碎片。团子里入面一共有三只獒，再加上五条最好的猎犬，全部交杀给我们。燕子他阿爹又给我们推荐了一个响道英子，英子刚刚十九岁，是少见的鄂伦春族。年轻一辈的猎人当中，没人比英子更加出色。他在大山入面是出了名的神枪手，没看他岁数那么小，从小他就跟着他阿爹在林入面打猎，老林子入面的大小事情相信没人比英子更加清楚。在村入面的这三条獒犬，有两条就是他亲手养的。出发之前，燕子帮我们准备了一些物资，包括鸟笼、糯米、黑奴蹄子、叫棍、一大桶醋、烧酒等等。当我们的行装都收拾到七七八八了，燕子他阿爹就千叮万嘱，你们记住啊，如果是找不到的就千万不要勉强，速去速回，一直将我们送到山脚，他才慢慢回去。对于寻找古墓，我是比较有信心的，只要能够去到野人沟，没有古墓都算了，倘若真的有的话，我肯定能够找到。关于盗墓的事，我从书上面学了一部分知识，还有大部分都是以前听祖父讲的。我爷爷胡国华在旧军阀时代在部队入面做过军官的，他手下有一些士兵曾经在东陵大盗孙殿英的部下，参与挖掘过多次大型的盗墓行动，经验十分之丰富。我祖父的所知所闻大多数都是听那个孙殿英的部下所讲的。历来盗墓都是分为文官两种的，官道都是明火执仗地做，专挑帝陵下手，秦末的楚霸王项羽应该是官道的祖宗。至于在三国时期，郭子君、摸金校尉等只不过是将官道系统化，形成流水线作业这样。民间亦都有业余和专业之分，业余的有什么就管什么，至于专业的就专会找一些贵族皇后的坟墓，小一点他们都看不上眼的。而盗墓的关键在于找到古墓，这个是一门极深的学问。中国数千年的朝代更替、兴废变化，帝王陵墓的建造和选位都已经不是很一样。在秦汉时期，上行下效，多是覆斗式的墓葬。所谓封斗式，即是说在封土堆的形状，就好像将粮米的斗反过来盖在上面，四边建陵建线，最顶端是个小小的正方形平台，有住好像埃及金字塔这样的格局，只不过中国就多了一个边，正好和在南美发现的失落文明玛雅文明中的金字塔惊人地相似，这个中间的联系就没有人能够推测出来了。唐代开山为陵，工程庞大，气势雄浑，这个时候和当时大唐盛世的国力有关。唐代的皇陵到处都会透着一股舍我其谁、天下第一帝国的风采。从南宋到明末清初这一段期间，兵祸接连不断，中国古代史上最大的几次自然灾害也都出现在这个时期。因为国力虚弱，皇宫贵族的墓陵规模就没有像以前那么奢华了。再后来到了清代康乾时期，国家的经济和生产力得到极大的恢复，墓陵的建筑风格为之一变。而更注重的就是地面的建筑，
和祭奠的宗庙园林相结合，吸取了前朝防盗的经验，清代地宫模式的结构都是异常咁坚固，所以是最难落手的。讲到底，不理是哪一个朝代，中国几千年来的墓葬形式都是来源自伏羲六十四卦繁衍出来的五行风水布局，万变不离其宗，都讲求占尽天下形势，归根结底就是追求八个字，造化之内，天人一体。墓葬文化是中华文明的精髓所在，蒙古、会厄、吐蕃、金齿、鸟酸、鲜卑、女真、党项等少数的民族都受到很大的影响，陵寝的格局纷纷仿效中原的形式，但是大部分都学艺不精，只是得中原文化的皮毛。可以说，只要懂得看天下山川大学的脉向，隐藏得再深的古墓你都能够轻而易举地找到。再往前行，就是茫茫无尽的原始森林，英子带着八条大狗在前面开路，而肥仔就拖了一匹矮马，拖着帐篷等等的物资装备。我拎着猎枪行在后面，一行人就进入了去中蒙边境的崇山峻岭之中。肥仔一边行一边问前面的英子：哎，回头啊，野人沟的野人到底是怎样的？野人究竟是什么来的？你有没有见过？英子就回头答：我都不知道什么是野人啊，听说这几年来很多人都见过，但是就没人捉过活的，死的也都没见到尸首，见过的也都说不清楚是什么样子。我在后面笑着地答肥仔：你真是死蠢来的，顾名思义，野人就真是野生的了，以后好好学下中文啊。知道乜嘢系野人吗？就系、是、喺野生地方生嘅，可能系喺树上生嘅，亦都可能喺地上长嘅，反正就唔系人工噶啦。神农架野人嘅传说由来已久，我喺部队入边就曾经听人讲过。据说有个解放军嘅战士曾经喺神农架开枪打死过一个野人，野人嘅尸体跌咗落万丈嘅悬崖。到最后都没有人清楚那个是野人还是人类，甚至乎根本就不是人，可能只是一只生活的大猴子。几乎所有见过野人的目击者都一口咬定野人身高壮健，而且全身都生满了细长的黑色毛发。听英子跟我说，黑风口那条野人沟以前不是叫野人沟的，是叫做死人沟。再往前更古老的时候，亦都不是叫死人沟，而是叫做捧月沟，历来都是大金国贵族的墓地。后来蒙古大军在黑风口大破金兵主力，尸积如山，蒙古人就将死者都掉入沟入面，整条山谷都快被填满，所以当地的人就叫这里做死人沟。再后来有人在这条山谷附近见到野人，传来传去，死人沟的名字就被人改了做野人沟了。因为就算野人再厉害，都比不上我们那八只藏犬。我脑入面突然间生出了一个念头，不知道野人在市场上能够卖到什么价钱，但是随即一想，这样做不是很人道，都是没打些生的野主意了，将心思挖掘在古墓上面。由于带着马匹，不能够爬坡道太斜的山，遇到大山就要绕行，这一路走过来实在是格外缓慢，好在秋天的原始森林景色绚丽，漫山遍野的红黄叶尽染森林，使人观之不倦。偶尔会见到林子入面的深处跑出一两只山鸡、野兔、狍子、树懒、獐子等等，英子就会拖着啲狗去追他们。到了晚上宿营，坐在山入面的草磨香料，燃起火烧烤，我和肥仔都大饱口福。在这些大山入面行路，如果没有带猎狗，就只能睡在树上面。我们带了三只巨鳌，再加上五只大猎狗，这种力量在森林中几乎是没有对手的，除非是碰上三只以上的人熊。英子说，鳌、
是人熊的黑聲。林子入面的人熊當聽到鵝的叫聲，就會馬上避而遠之。所以晚上睡覺的時候，我們都會睡在帳篷裡面，忠實的獵犬都在帳篷外面放哨，沒什麼好擔心。這些狗真的可靠過人很多。英子的脾氣比燕子後生的時候可以說是衝動多了，可以說得話是氣死獨頭蒜，不養小辣椒，行什麼路線，吃什麼東西，我們都要聽他說的。唉，誰叫我們要靠他做響度啊？那些狗都是聽他說的。我雖然當慣了年長，不過想今次我都要降級做一個普通兵了。我們離野人溝越來越近了，究竟會發生什麼事呢？大家記得留意下一集《鬼吹燈》。鬼吹燈第十一章，黑蜂猴夜人溝。Going now.